早上10點到1點，我梁思浩會率領真風 show 團隊。今日有我係真風 show 主持人陳燕恒啊，我就係真風 show 主持人卡哇伊啦。大家真風 show。早晨啊，早晨啊，全香港嘅聽眾，全球華人嘅聽眾同全中嘅聽眾，早晨啊！我嚟噶，好啦，呢個早上咧，我哋咧，大家都都有啲齊咗人啦，咁又卡多咧同行隊啦，咁呢個早上咧，我哋咧8號咧，即係咧呢個咧，即係咧風球之下咧，亦都會為大家服務啦，冇錯。咁亦都特別多咧，即係呢個咧特別嘅消息啊，又或者一啲特別報告啊嚇，咁啊大家留意住啦，咁天文台咧亦都咧即係咧講咗啦嚇，咁啊今日喺我哋呢個節目嘅期間啦嚇，嗱大家留意住啦，就係咧我哋就10點到1點啦，咁啊天文台咧就講咗啦，可能咧即係咧中午嘅時分，中午即係幾多點為之中午咧，就係12點前後啦，咁就會有可能改掛3號強風信號啦，咁啊即係話咧，即係咧一聽完大家聽風數之後咧，你好翻工啦噃，我想講啊，講定俾大家聽都得啦，係聽完我哋你好翻工啦，好着衫啦，12點前公布落翻3號風球就話啫，12點後公布都仲都係啊，2個鐘頭翻工啊嘛，係咁翻到去都2點幾啦，哦2點幾都要翻噶5點就收工噶咯，係啊，咁仲翻去做咩？咁你可以唔翻，你都係要翻噶。如果我就唔翻啦。我請半日噶，咁啊扣人工噶喎。係喎，我去講話翻唔到啊，唔好意思，我低洼地區，或者所以難得你今日翻到啦。真係天賜啊！呢個福分你能夠翻到，我冇藉口啊咁早。但我又等啲朋友咧，即係去樂園玩嗰啲咧，有啲人預計咗今日要去㗎嘛。係啊，咁啊8號風球又冇得去啦。咁但係咧，即係睇嗰啲 news 啊，或者係啲報道咧，就話如果喺2點之前咧，即係落嘅話咧，咁就會開嘅。但係2點之後咧，先至即係話落嘅話咧。咁就唔開嘅，係啊，所以大家就要小心啲，即係睇下會唔會去咗樂園嗰度點解又話落嘅，跟住又冇得去嘅咁樣咯。嗱，暫時嚟講咧，今朝早咧我睇晒咧所有嘅特別報告啦，咁亦都咧即係咧海洋公園啦，同埋呢個迪士尼咧宣佈咗咧，跟住今日咧就係咧暫停營業嘅，係啦，咁所以大家可以問清楚㗎。係咯，因為咧喺呢個時間咧最緊要咧就係呢個資訊啦，我哋黐住我哋咧，我哋因為點解咧今日咧就係咧逢搭3啦，同埋搭9咧都有最新嘅呢個風暴消息啦，同埋呢啲咧即係最新嘅呢啲即係特別報告，咁亦都多謝晒我哋一班咧即係 Me Too 嘅同事咧喺出邊咧為我哋咧即係咧將最新嘅一啲咧即係通告咧即刻拎落嚟俾我哋㗎嚇。咁啊今日早上咧亦都咧即係咧宣佈咧就係咧喺呢個10點嘅07分啦嚇。咁啊8號嘅即係西南烈風及暴風信號咧現正生效啊！天文台已經講咗啦，咁啊本港咧就係正咧即係咧逐漸咧即係咧和緩，咁啊視乎咧即係咧離坦嗰個雨帶啊，咁啊帶來嘅影響啦。咁啊本港風力咧可能逐漸咧就會減弱㗎啦。咁啊有機會咧就係咧喺中午啊至到咧就係咧2點前啊嗱，講明啊，2點前就係咧會改掛呢個咧就係咧3號強風信號啊嚇。如果中午咧即係咧2點前咧，即係大概咧我諗咧大家都預計到㗎啦，咁就係12點鐘左右到啦嘛。咁啊聽完我哋大家真風 show 咧，你就可以出門口㗎啦，係啊，即係我都話俾你聽，都幾確實㗎啦嚇。咁啊亦都有啲咧陸陸續續呢一啲咧即係咧最新嘅呢啲咧就係咧消息㗎嚇。係啊，我要話俾美儀聽，係啊，美儀好慘，美儀而家滯留喺機場。同埋佢滯留咗喺機場，美儀聽住，同埋一啲咧，即係如果今日或者係咧，尋日咧已經滯留咗喺機場，或者今日將會飛嘅朋友咧，就要留意啦。機管局表示，由於颱風關係啊，機場嘅運作同埋升降嘅航班咧受到影響啊，全日嘅航班咧今日啊，因為嚟緊啊會落風球啦，可能咁所以咧就會重新編排啦。由早上嘅6點至到9點，預計咧可以去處理325班啊來往香港嘅航班啊。咁當然啦，實際嘅情況咧就要睇運作而決定啦。係咁啊，另外咧嘛，今日早上咧，因為咧即係咧即係8號嘅即係咧烈風信號啦，咁啊所以咧就係咧截至咧即係今朝嘅8點嘅45分咧，即係咧政府嘅呢個咧1823嘅呢個電話中心裏邊咧，其中有一單係我噶吓，咁啊1823裏邊咧個熱線中心係收到114宗嘅呢個咧冧樹報告。哦，你嗰頭啊？其中一單係我噶。你上次先至咁好彩喎。
揸走架車喎。今次仲好彩，係我今朝7點鐘開車，我係冧啲樹冧到我係行唔到噶，我係打呢個咧，即係咧1823咧，佢慢慢好快就有人嚟啦，咁啊就拖走晒啲樹啊，鋸咁一半咧就俾我車過咯。咁樣啊，哇！你知唔知呢個電話好緊要噶？1823呢個咧，即係咧電話中心咧，因為今個早上咧好早已經咧，即係你接到呢個咧114宗嘅呢個咧冧樹報告啊。係啊係啊。因為你個樹冧咗落嚟之後，你根本個車過唔到。咁啊，當然啦，你哋要打電話去通報嘅。咁因為佢唔知道你邊度冧咗樹落嚟㗎，咁就需要通報啦。咁啊，再次講個電話啦嘛。咁啊就係咧政府嘅電話咧就1823啊。咁啊電話中心裏邊咧總共今朝咧就收到咧114宗嘅冧樹報告，其中一宗係我打嘅。亦都多謝晒咧所有嘅消防人員啦，同埋咧即係警務人員啦，咁可以令我咧即係咧今日早上咧可以好順利咁翻到工，安全到埗。我7點鐘左右到達啦，咁啊佢哋大概10分鐘已經到啦，咁啊跟住咧就鋸埋啲樹咧頭尾尾，我諗我20分鐘已經可以開到車啦，哇！好快啊，好迅速啊，真係好迅速啊，好高啊！咁啊而咧即係今日早上咧即係8點40分咧，即係民政事務處咧亦都咧即係各區咧即係27個臨時庇護站，咁啊總共咧有218人咧入住咗噶啦，咁啊醫管局咧亦都咧即係講咗啦，即係醫院管理局咧咁啊今日早上咧有3名市民咧因為風暴期間受傷啊嚇，喺公立醫院咧急症室求診嘅咧分別咧就係2男1女，介乎咧年齡咧係34至55歲啊，咁啊呢個早上咧我都睇到呢一啲咧即係咧風即係颱風嘅消息啦，嗱真係咧唔好令到消防員咧同埋救護人員咧即係更加嘅即係百上加斤，唔好去睇狼啊，真係㗎，同埋唔好話去揾妖精咯，係咯，唔好啦，唞2日啦，揾妖精，妖精都要休息㗎，係啦，唞2日啦，唔好喺個大風出嚟唞2日啦。今日早上你睇TVC TV 度，我就諗到咁咯，係啊，我就諗到咁咯，即係多謝啲消防人員咧，幫我咧拖走咗呢個巨型嘅樹，勁啊！咁啊，機場管理局咧亦都咧即係講咗啦，咁啊香港我哋機場管理局咧表示咧，就係咧今個早上啊，由早上嘅6點至到晚上嘅9點咧，預計咧即係咧有325班嘅來往香港航班咧要重新編排㗎，係龍運巴士啦、城巴3條來往東涌至到機場嘅路線呢，就係維持有限度嘅服務，包括有 S1、S56同埋 S64嘅。呢個早上咧，咁啊，依然咧，我哋直播室裏邊咧有卡堆，有呢個咧行堆，哇！你睇呢個暴風，喂，我今日 OK 喎，玩頭吧，即係乾咗翻嚟喎，吹到乾咗翻嚟喎，哎呦！我講得似吹頭，8號風球同我吹翻乾佢啊！咁你真係要多謝呢個暴風女神啊，羅拉拉，你睇。好啦，呢個早上咧，咁就咧就歡迎咧所有咧，就係咧我哋咧1台啊、2台啊，同埋咧3台嘅所有聽眾咧，黐住我哋今個早上咧直播嘅大家真風數啦嚇，咁亦都咧就係歡迎曬咧，即係我哋2台啊、Me Too 台咧，即係家寶貝啦，同埋呢個咧即係3台啊、財經台咧，即係贏盡全場嘅所有聽眾咧，今個早上唔好意思啦，要交俾你阿卡隊啦、行隊啦，同我就需要村長咧，係啊，服侍大家啦。咁啊，早上10點鐘，我哋大家真風數開始㗎啦，Are you ready？唔單止聽眾笑死啊，有陣時啊，我梁燒都做到啊，笑到氣咳啊！但係唔係啊，今時唔同往日啦，一個酸梅兩個核啦，因為你今日嘅裝斯問3個字啦已經。咩事啫？咩年代？一個酸梅兩個核，可唔可以解說一次啊？係啦，以前上一代好興嘅嚇，我唔識喎，媽媽冇教，冇聽過咩？以前嘅口頭禪，今時唔同往日，一個酸梅就有2個核。想知我哋笑緊乜嘢？好簡單嘅咋，每逢星期1至5早上10點到1點 ，DBC 數碼1台旗艦台，大家真風速，保證你笑足3個鐘，仲唔留意住？大家真風速。咁啊，歡迎咧，我哋咧1台、2台、3台啊，所有嘅聽眾咧都今日早上咧就聽緊我哋大家真風數嘅聯播啊嚇嘛，直播室裏邊咧嘛，卡都同行隊咧，咁亦都咧即係咧問下你哋2個啦，咁啊今日因為咧即係全版都刊登咗啦，咁啊琴日咧因為咧就係156班呢個航班咧取消啦，咁啊預計咧今日咧如果咧即係復航嘅話咧，都有成萬人喺機場度咧，即係接近1萬人咧，即係準備上機㗎嚇嘛。如果大家咧諗住咧即係你要去到呢機場嘅話咧，臨出發之前咧咪打下電話咧，就係去你哋航空公司度詢問下，你哋班機咧究竟咧能唔能夠
如常即係咧能夠起飛啦。咁又話咧候補嘅機位咧能唔能夠即係如常俾到你哋啦？我成日都覺得咧臨出發之前咧問清楚。咁啊，因為你去到機場咧都係稍為混亂噶啦。咁啊問清楚好啲啦，係咪？咁啊，我唔知兩個咧即係你阿卡都咧同行都你哋兩個咁有即係計劃嘅人咧，琴晚你哋做咗乜嘢啊？打風？我即興同屋企嗰4位千金沖涼咯。打風嚟沖涼你都比較少啲係咪？擺佢哋將個窗口度吹乾佢啊！慳翻啲電啊嘛，環保啊！你唔驚冷親咁樣打風先嚟沖涼？點會啫？唔係冬天。你嗰啲小公主啊，嗰啲咩標標啊、溜溜咁樣冇話打風先嚟沖涼，係咪個天都唔中意我？話緊我啊！唔係啊，咁見得閒啊嘛，你邊度都唔使去啦，咁多時間喺屋企逐隻沖涼啦。哦，佢係咁噶，佢係就佢嘅啫。係咯，個 schedule 佢冇諗過佢哋嘅。喂，梗係就我啦。但係平時你唔係帶佢哋出去咧，貴婦咁樣樣剪毛嘅，係啊，唔係喺嗰啲 salon 度。係啊，salon。打風嘅時候，佢哋要留翻去屋企嗰度沖嘅。因為第一咧，你打風咧，嗰啲 salon 都唔會開噶啦。咁唔開咪由得佢哋開先沖咯。咁但係咧，好趕住咩？佢要騙人咩？我通常帶得佢哋去 salon 嘅話咧，我就唔係沖涼嘅，就係大剪噶啦。大剪咯，係啦，由頭剪到落尾噶啦。係啊，冇所謂啊。我係負責沖涼嘅啫，我係唔會動刀嘅。哦，係啦，我係負責佢乾淨咗就得噶啦。如果你話要剪個 shape 出嚟咧，就要去 salon 啦。哦，琴日就純粹同佢哋即係親子同樂日。係啦，颱風親子同樂日。咁佢真係幾忙噶喎，因為你要沖4隻咧，平均每一隻要用幾多個小時咧？哇！如果4隻加埋，因為嗱，我沖完涼之後仲要同佢哋吹完之後咧，你中意吹嘅，係你中意吹啦，除咗吹得耐個係咪啊？吹毛咯，我中意。咁啊，仲要不特止仲要同佢哋仲要清理啲咩啊？清理佢哋耳仔啲污垢喎，好徹底啊！係啦，咁你挖乾淨啲窿，係啦，啲窿啊，唔乾淨，你幫佢挖翻乾淨佢。哇！整得嚟都夜晚10點㗎啦。吓，係啊！本來由3號波，吹到8號波，挖，係啦，吹到8號波，吹到8號波，係啊，好攰噶，你唔好以為爽啊，真係。我唔覺得爽，唔覺得爽。不過你又奇怪啲啫嘛，打風先嚟沖涼嘅，你都係比較少啲嘅。哇！你4隻，你咁多個鐘頭咁多時間，平時你做咗第二啲嘢啦都。打風有好多嘢做噶，你問阿卡，佢打風做咩啊？我打風就翻嚟香港啦，係啦，因為前幾日仲喺呢個檳城啊嘛，咁跟住之後咧就打風之前呢啲朋友同我講，喂，好似咧今日會打噶咯，同埋我屋企人不停咁樣將啲風暴消息話我知，幾時可能會係直吹香港啊等等。哇！你好彩啱啱喺檳城翻嚟咋，係啊，真係。如果唔係你就留喺檳城噶啦。我係8點鐘機，我5點幾已經要去機場啦。哦，你係朝頭早8點鐘，咁都好啲。咁所以翻到嚟嘅時候都暫時未受到呢一個颱風嘅影響嘅。咁但係下晝嘅時候又去做其他嘢咯。你真係講得似好嘢啊！真係。係啊，佢又咁啱講得似咯。我咪今日都見唔到你。我幾驚咧，佢咧即係你知啦，有啲風暴啊等等咧，嗰啲氣流咧就會好即係起伏不定，好驚。好彩我唔係嗰邊翻嚟，因為台灣嗰邊咧就已經航班受到影響啊嘛。翻嚟嘅時候就好彩咯。係咁啊！我琴日最爽啦，咁咩點解咧？開心啦！係啦，難得啊，千載難逢啊！呢啲機會，我哋約咗呢一餐飯咧，就差不多約咗咧，即係2個月噶啦。好嘢！你哋呢餐飯真係呢餐飯世紀馬拉松嘅世紀馬拉松嘅約法，咁啊風雨不改，就話明咧，我哋咧就無懼風雨嘅一班朋友。咁啊跟住咧，因為最主要係點咧？即係呢2日咧，跟住歐陽苗之就飛啦，係咯，咁啊飛去英國啦。咁啊跟住遲啲咧，即係咧歐陽苗之未翻嚟之前咧，咁啊未翻嚟之後咧，就輪到阿周文琪就飛翻去，即係Cathy 咧，周文琪就湊個小 BB 咧，就翻去意大利啦。哇！係啦，咁啊我哋如果要下一餐再約咧，就一定係10月噶啦。哇！咁所以就因為咁樣，我哋話無論點樣，係啊，10號風球我哋都食，風雨不改。但係問題係個餐廳都開嗰下好嘢喎。係啊。點解咧？我哋去到咧，點解咧？就話俾佢聽啦。咁呢間餐廳係好熟噶啦。咁啊就同其中一個肥佬廚師講，佢話唔緊要啦，你留喺度幫我哋煮，跟住咧我哋就咁啦，咁樣加錢，係點樣，咁你俾我哋好好地食埋呢餐飯。係。咁啊餐廳啊留翻幾個職員喺度咁啊服侍我哋咁咯。
我有加錢嘅，你講到明嘅。佢後尾都冇加我錢。哦，我原本話即係，因為佢話哎呀唔緊要啦，你長期都幫襯我哋呀，你咁難得成晚食飯，你哋傾得開心啲啦咁。我哋10點幾都未走。但係嗰啲餸菜咧，有冇預先就已經幫你設計好，所以已經買好晒材料咧？因為我爸話咧，我翻嚟嘅時候咧，話哇樓下咧菜檔啊，乘機起價，跟住你菜都賣晒啊！冇啊，都係如常㗎咋，如常㗎咋，真係咧，因為點解咧？琴日你講得啱啦，即係你阿爸講得啱啦。因為琴日咧，好多市民都話咧，即係好多人因為一次過咧買定3日餸啊，因為呢個颱風咧好早期咧講到好似好犀利咁樣，咁啊同埋會打足2日，咁啊啲人咧就買足3日餸啦，咁啊所以個超市啊同埋街市咧都咧即係咧一掃而空啊！犀利！啲超市就有啲記者去睇咧，冇晒㗎，全部啲嘢。啲罐頭嗰啲係嘛？係啊，好似我哋以前細個打風咁啦，係冇晒㗎，好多年都未試過咧，影出嚟係冇晒嘢㗎啦。直吹啊嘛，我喺北城都收到風話，喂，直吹㗎喎，所以你快啲翻嚟啦。哇，有幾多留言啊？咩風眼又話停留幾多日啊？咁樣㗎，又好似咧我哋成個香港好似唔喐咁樣啊！個風眼仲大過個香港啊，大佬，你驚唔驚先得㗎？佢嗰對眼好大啊！係啊，大過香港喎！係你都睇到啊？個風眼真係大過香港㗎。大過香港喎，咁你驚唔驚啊？你話？咁如果佢啱啱吸住我哋咧，有排都唔喐。係咯，死得啦！咁但係唔使驚，唔使擔心啦。咁天文台都講咗啦嚇，咁啊大家咧即係今日黐住我哋咧，就係咧最新嘅呢個風暴消息啦。喺呢一個下晝中午啊，應該咁樣講，中午又或者喺2點前呢，可能會考慮咧改掛呢個3號風球啊嚇。咁啊最新嘅風暴消息咧都會話俾大家聽啦。另外8號熱帶氣旋咧現正生效啦。咁啊今日所有嘅學校咧今日係停課㗎嚇，日校停課。咁啊亦都咧大家留意住啦。咁啊另外咧就係咧幫呢一個咧就係所有嘅學校咧有特別報告。咁啊重新講咗咁啊今日咧即係咧日校咧係停課㗎啦。咁啊亦都將呢個時間咧我哋讀埋少少嘅特別報告，就交翻俾呢一個咧就係風暴消息同埋新聞啦。咁咧就每小時溫度濕度報告啦。香港天文台喺8月2號上午10點02分發出支最新嘅天氣報告。上午10點天文台錄得氣溫26度，相對濕度93%。過去1小時京士柏錄得平均紫外線指數係0.7，強度屬於低。8號熱帶氣旋警告信號現正生效，黃色暴雨警告信號現正生效，山泥傾瀉警告現正生效。咁啊，亦都咧，即係如果大家咧揸車朋友咧留意住咧，即係山泥傾瀉嘅，即係咧現正生效啊！亦都多謝就嚟 Me Too 嘅所有同事咧，幫我哋咧將最新嘅報告話俾我哋聽。大家真風騷，我梁思浩會率領真風騷團隊，今日有，我就係真風騷主持人卡哇伊啦，我係真風騷主持人陳燕恒啊。咁啊，呢個咧10點鐘10點39分咧，呢個咧歡迎咧我哋1台啊、2台啊、3台我哋所有嘅聽眾咧黐住我哋咧，大家真風騷嘅聯播啊吓。係。咁啊，亦都咧即係咧留意住咧我哋最新嘅啲風暴消息啦，同埋咧頭先阿卡都講過啦啊嘛。如果今日咧即係要去機場嘅話咧，即係繼續搭呢個航班嘅話咧，首先就要打去咧即係呢個咧就係航空公司裏邊咧查詢下咧，究竟你嗰班機咧會唔會延遲啊？又或者幾點鐘可以起飛咧嘅話咧，都要問清楚先。咁啊，因為咧今日咧其實咧喺國際版上面咧刊登咗一單新聞咧，我覺得好應該同即係所有嘅聽眾去分享啦。咁啊，我唔知咧，即係阿卡都咧同阿行都咧有冇去越南啊？哇！北漏洞內啊！好耐之前去過，你知唔知？我好奇怪，佢哋有人認得我啊！你知唔知喺越南我哋好出名㗎？你哋兩個好出名㗎，佢哋拍電視劇㗎。係啊，佢話你拍電視嘅咁樣。係啊。我去到越南都有人。越南，你知唔知越南係睇好多港劇㗎？佢哋係睇港劇大㗎。有2笪地方咧，你唔好以為啲人唔識你胡作非為㗎。係啊，我諗住想點就點㗎啦。一笪地方，就係馬來西亞。馬來西亞睇香港電視劇大嘅，所有啲人咧認識晒所有香港人嘅，香港人連阿 Ben 哥咧，我同佢去行商場咧，都係揾佢影相。係啊，唔係嘛？
你都有人影相唔係啩咁嗰啲咧？即係馬來西亞啲人咧，都嗰陣時都睇亞視嘅。係唔知佢有拍TVB 電視劇噶嘛？因為點解咧？喺呢一個咧，即係咧馬來西亞嚟講咧，佢只要講廣東話嘅節目佢就睇噶啦。其實佢係冇分到㗎。佢因為其實你去到即係等於我哋香港啲即係Pay TV 或者咩嘅啫嘛，你唔會分佢係邊個電視台㗎。係啊，你有得睇你咪睇咯。佢都有問我你係咪做審死官㗎？係啊，有。佢哋有睇 Now 嘅節目啦，有睇有線嘅節目啦，佢撈埋都係香港嘅節目咯。佢話知你係 TVB 啊、Now 啊、iCable 啦乜啦係嘛？佢唔理㗎，佢就係香港嘅電視節目。咁所以佢咪審死官啊、怪談啊呢啲嘢全部都睇㗎，佢哋電視劇。你出唔到街添啊！你馬來西亞，我驚你行嗰個商場咧，已經不斷啲人咧喺度揾你影相啊！係咯，係啊，係我知嘅，因為我前嗰排喺沙巴做嘢咁㗎。所以你係咪落唔到商場㗎？落唔到去行，落唔到㗎。同埋佢哋好熱情㗎，馬來西亞好熱情嘅。另外第二笪地方咧，我知道我哋咧香港嘅藝人咧唔可以周圍行嘅咧，就係越南啦。係咯，真係越南係睇越南係睇香港電視劇大嘅都係。真係估唔到喎，真係唔知喎。佢哋啲廣東話都幾叻嘅越南人。嗱，第一始終佢哋有一部分啦喺香港住過啦，咪就係我哋嗰個北路洞禮內內面內景越南，那內則行大行動，洞禮二手，洞禮時間內地，嗰段時間咧係大家都即係佢哋嚟香港啊嘛，佢哋睇香港電視啊嘛，係啊，住咗好多年㗎咯，當時係咪？佢哋住咗就好多年㗎啦，係喎，所以佢哋習慣睇港劇㗎，你唔好以為佢唔知你啊，你唔好胡作非為啊，係啦，我仲諗住做咩？好啦，做唔到啦。第三，最近咧我都唔敢去泰國啦。係泰國都有啊，泰國曼谷我都唔敢去啦。最近我啱啱有部電視劇咧配咗泰文上緊。就話跌卡，我嘅古裝劇配咗泰文啊！幾好睇喎！古裝劇配泰文我都想睇下。咁特別嘅係啊，023年啊！你而家咪叫咪唔好企咪海咪試睇開咁樣。我就笑到趴喺度啊！見到自己講泰文，應該要錄低啊！我擠上 Facebook 俾大家睇下，真係。但係配你嗰把聲你 OK 嘛？因為有啲人咧唔中意人配佢把聲嘅，係啊。咁但係你揀配你把聲你 OK 嘛？你咩 match 到咧？冇得 O 唔 OK 啊？唔係嗰啲泰國嗰啲咧，總言之你硬係覺得古裝變咗泰文咧，你覺得有啲唔慣係啊，極度唔慣。我最多都係睇翻我自己啲戲係配咗國語啫，即係喺內地。配咗國語啫，我睇得最多噶呢啲係配國語都仲還可以，經常噶啦，還可以。但係泰文就我哋唔係好慣啊。係啊，我同阿佘詩曼喺度講對答泰文嗰時，我哋喺度笑啊。水晶姐，我打俾阿佘詩曼，喂，我話你知唔知咧？我俾段嘢你睇啊，笑爆你嘴啊！我同你拍嗰個古裝電視劇配咗泰文啊！喂，近排阿佘，你唔好去泰國住。咁如果咧，即係咧，呢一個咧就係呢個泰國電視就係播緊啦。雪山飛狐啊嘛，係嘛？雪山飛狐啦，係啊，雪山飛狐啊，佢全個60集配咗泰文啊。所以佢叫我未來3個月唔好去曼谷住。唔係啊，我覺得應該要去下嘅，因為即係我覺得人哋比較少可以見到我哋香港嘅明星咧。其實你去下佢哋真係好開心噶。會嘅。唔係因為我去到踢拖啊嘛，唔係似一個明星啊嘛，唔係你要扮翻一個明星去見人先得嘅。可能泰國嘅明星都係背心踢拖嘅啫，香港明星唔會，但係泰國明星都會噶嘛。係咯。而家人哋泰國啲明星好靚女靚仔噶啦，覺得好靚啊，靚到不得了啊！係啊，個個靚到啊，揼一聲啊，真係。咁大家如果即將咧諗住咧，即係咧會喺呢個暑假裏邊咧諗住去越南嘅話咧，咁啊大家要留意住啦。因為今日咧其實咧即係國際版上面都刊登咗啦，特別是係針對我哋中國人啦。咁啊前陣子呢兩日咧，大家有睇呢個咧電視新聞嘅話咧，中國嘅一啲黑客咧喺佢哋機場做咗一樣嘢咧，令到佢哋好嬲啊！真係嬲得好緊要啦，嬲得好緊要。咁啊衍生落嚟咧，變咗有啲嘅商鋪咧就貼咗出嚟咧，就唔歡迎我哋即係中國人噶啦。咁啊亦都咧可能陸陸續續咧有啲咧即係咧更加即係可能離譜嘅行徑啦。咁啊究竟發生啲咩事咧？轉頭翻嚟話俾大家聽啦，聽聽呢個風暴消息先。唔單止聽眾笑死啊，有陣時啊，我梁思我都做到啊，笑到氣咳啊！
哎呀死啦！點咧？今次我弊啦。點解？發放咗啦，係咪已經？發放咗啦，發放咗啦。死啦！今次你冇得到 Teddy 同意先。係啦，哎呀，我得到 Teddy 同意之後，我成日發佢裸照出街。哎呀死啦！今次你用佢 account，我用佢 account，最大問題發放佢嘅裸照。係啦，係啊，死啦！都好大罪啦，今次。我驚 Teddy 報我警。係。想知我哋笑緊乜嘢？好簡單嘅咋，每逢星期一至五早上10點到1點 ，DBC 數碼一台旗艦台，大家真風騷，保證你笑足3個鐘，仲唔留意住？大家真風騷。歡迎大家咧翻返嚟咧，即係10點48分啊！咁亦都歡迎你123台嘅所有聽眾啊！咁啊黐住我哋大家真風騷啦！咁啊，今日早上咧，咪都講緊啦，就係越南啦。最近呢，因為咧，即係咧中越嗰個咧，即係咧關係啊。咁啊，由一件事，即係由呢個咧，就係咧我哋嘅 passport 啦。其中有一個中國嘅旅客咧，就喺個 passport 裏邊咧，俾人咧就寫咗個英文粗口開始咧，就牽連到好大啦。咁啊，亦都咧就係慢慢，當然係嗰個南海嗰個事件啦。咁啊，亦都咧即係咧2日前啊。喺呢個咧就係咧越南嘅機場裏邊咧就不停咧有人咧即係廣播，佢係原本就係廣播，譬如408號機即將要入閘啦嗰啲係呢啲嚟嘅，原本人哋嗰啲資料通告嚟嘅，資料通告就突然間轉咗咩咧？南海係我哋中國嘅，南海係我哋中國嘅。佢 jam 咗條線啊！你明唔明啊？南海係我哋中國嘅，南海係我哋中國嘅。但喺嗰度會唔會有啲危險咧？哇！唔係啊，佢用黑客咯，佢面啊真係。佢直頭係 jam 咗佢條線，而講自己想講嘅咯。即係等於咧對家 jam 咗入我哋呢度係咪？係啊！唔好聽 DBC， 唔好聽 DBC， 聽 ABC， 聽 ABC， 係啦，就係咁啦。你會突然間好莫名其妙點解講呢啲嘢嘅咧？南海係我哋中國嘅，南海係我哋中國嘅咁啊，跟住啲人好莫名其妙咯。咁跟住原來轉晒佢，因為 jam 咗佢成個機場啊！哦，勁啊！亦都咧，即係呢個黑客入侵咧，所有嘅電腦、平板啊，所有嘅登記冇得實施，上唔到飛機，所有啲人好混亂咯。更加亂啦！咁所以啲越南人咪好憎中國人咯。係慢慢咧衍生到點咧？最近大家如果真係去越南嘅話咧，要小心啲啦。咁啊有啲餐廳咧就貼咗一啲紙出嚟，大字標題用中文字寫。中文字寫咩咧？唔賣嘢俾中國人啊，走！哦，排華啦，係咪開始？但係因為咧，由排華咧開始佢有爭拗咧，大家就會嗌交啦。係啦，嗌交咧你就變咗咧，即係咧，因為咧中國人個樣咧，其實好容易認㗎咋。咁當然啦，你問我咧，香港人都會被撥埋中國人噶啦。係啊，你都係受到同等對待噶啦。你唔好話I'm come from Hong Kong，佢理得你。係啊，所以我有啲朋友話咧，有時去啲樂園玩咧，佢特登去攞嗰本嘅街 book 咧，係攞英文咯。哦，佢唔想俾人哋覺得佢係中國識睇中文字嘅人咯。咁我話其實幾悲哀嘅，因為本身咧我哋唔係咁樣噶嘛，即係有好多人即係都係一啲好正規、好守規嘅人，好守秩序。但係你為咗人哋對你個面口好啲咧，佢就唯有要去咁做咯。但係咁樣啦，阿卡你講開咧英文咧，越南方面咧就係話咧啲中國旅客啊因為佢哋係用英文咧同旅客溝通嘅，佢不停用英文話即係有啲咩食有啲咩食咧，佢中國旅客係唔理對方㗎，會繼續講國語咯，繼續講國語。即係你有你講，我有我講。你又講英文，佢又講國語咯。佢唔會理你咯。同埋跟住咧，佢如果你聽唔明佢講咩咧，佢就行埋人哋張台度。指住人嗰啲嘢咧，就我要呢碟，跟住拎埋自己張台度咯。哦，即係人哋食緊嘅喎。即係佢淨係 action 啊，用身體語言啊，直頭唔講嘢啊。係啊，要理你啊，佢唔理你啊。同埋因為太多呢啲咧，就叫做咧，即係嗰啲叫鋪飛咧，不停喺度搶嘢咧，成碟攞走嗰啲咧，令到好多咧，即係咧餐廳咧都貼咗出嚟啦，就話咧唔好意思啦，我哋咧唔會賣嘢俾中國人噶啦。哦，唔會。哦，即係接二連三咁多呢啲事件發生。咁啊，請你哋中國人咧去第度幫襯啦咁。但係其實幾慘嘅，真係我講真幾慘㗎，真係幾慘㗎。其實有冇咩地方啲人係話特別中意中國嘅咧？
暫時嚟講日本啦。哦，係啊，日本好一個幾忍得嘅國家，幾忍得嘅民族嚟嘅。佢哋個宗旨就係個忍字啊嘛，幾忍得嘅。忍。佢哋係忍者小靈精好多個。祖宗嚟㗎嘛，佢哋。佢哋最早期有靈精足㗎嘛，係啦。但係咧，即係就算係佢哋忍咧，你見到佢哋而家啲面口都冇以前嚇，你係咩時候？就係伊拉什乜聲，但係一見到中國人就伊拉什乜聲。係佢有繼續佢講伊拉什乜聲，但係咧你係發覺佢知道咧，唉你想點啊咁咯。但係佢依然咧會繼續服務你哋嘅。梗係啦，咁你俾錢我賺啊嘛，係咪先？我都係睇住錢嘅份上嘅啫。冇辦法啦，因為日本咧經濟衰退啦。如果大家咧今年咧即係有聽我做節目嘅話咧，淨係呢個新年啊，連續咧初一、初二、初三3日啫，佢突破咗佢哋咧即係咧日本嗰個嘅即係咧營業額啊，佢3日年初一、二、三，淨係做中國人生意做咗64億人民幣。咪係咯，所以冇啊，佢冇啊，佢啞忍啊，佢而家就係點要咁做啦。佢就可能諗咧，你知日本人好忍得噶嘛？係啊，你唔好俾佢強大翻，你嘅經濟好翻之後咧，佢趕你扯噶啦。你如果要去好，快啲去啦。係啦，一嚟就打咩？中國打咩？咁而今次咧呢個越南嘅餐廳咧跳咗出嚟咧，就話唔做呢個咧就華人生意啦，更加會形成咧即係咧中越嗰個矛盾啊。咁但係佢真係呢個暑假諗住考慮去越南嘅話咧，就冇啦，考慮清楚先去啦，考慮下啦。點咧？咁如果係買咗票啊、嗰啲啊、出發啊、旅行團啊嗰啲，咁點啊？嗱，你問我最好啊嚇，轉去一啲旅遊區。哦，轉點，轉點啊！即係可能加錢轉點咁樣轉點，咁啊，亦都唔好直接咧，即係去到一啲咧，即係咧有爭拗嘅地方啦。你去旅行都係求開心嘅啫。咁啊係，你去到度都俾人秒、俾人鬧咧，你都唔開心啦。受氣啊！你要記住啊！你去到越南就好似而家啲國內嗰啲人去到上水一樣啊！係啊，踢台咯，唔係啊，我踢你個篋，你諗下，踢呢個篋。阿行姐，你唔好想俾人踢你個篋啊！我個篋啊，係啊，個篋，我梗係講你個篋啦。係啦。唔係，我啲篋咪幾硬淨嘅，佢踢咯，但係都痛㗎嘛，有時候都痛嘅，係有啲陰痛嘅，係咯。個篋都嗌識痛，梗係啦，我聽到啊嘛，我係主人嚟噶嘛，你聽到。咁啊有一隻咧最新呢個咧就係咧呢個風暴消息啦，咁亦都有啲最新嘅特別報告啦。咁多謝我哋 MeToo 台嘅所有同事啦。咁啊亦都再次講啦，咁啊天文台咧因為郵政咧即係咧風力啊逐漸咧緩和關係啊嚇。咁啊現時嚟講咧就係8號嘅呢個西南烈風信號啊現正生效，視乎離坦呢個雨帶咧所帶嚟嘅相關影響啦。咁啊有機會咧香港嘅風力咧逐漸減弱啦，咁啊就會喺中午至到咧即係咧2點前咧考慮改發咧就3號強風信號啊嚇。亦都有所有嘅學校咧今日係停課嘅。好，咁啊到行姐啦。好，就係香港天文台發出最新嘅熱帶氣旋警告咧，就係8號西南烈風或暴風信號係現正生效嘅。好啦，咁啊最新嘅消息嚟，而家改咗啦吓，啱改咗啊吓。咁啊8號咧即係西南烈風信號咧就係現正懸掛啦。咁啊天文台講咗啦，會喺中午及1點前啊，啱改咗啊吓。咁啊大家都明啦，即係中午及1點咧，即係12點到1點。係咯，咁12點之後啦。咁即係真係要起身着衫噶啦喎，大家。着衫噶啦，都講到好明噶啦。係咯。佢將2點改為1點啦，已經。咁咧就係中午就係12點啦。係咯。1點前咯。係咯。大家都估計到咧，我預計咧嗱，我唔未必買得中啦。係。12點半。哎呀，睇下。喂，我哋1點鐘收咪喎，咁到其時真係嚇個交通就開始擠提。所以大家如果真係預自己要下晝翻工嘅話，而家着定衫，係啦，着定衫，跟住之後等巴士開嘅時候咧，就出去排隊啦。係啦，係啊。咁講真，呢一個嘅黃色暴雨警告信號咧就取消咗，咁所以大家咧都要帶遮。梗係啦。係啊。咁啊，另外咧就係咧呢個咧就係咧運輸署你都講咗啦，咁啊留意住咧最新嘅呢個咧就係咧交通情況之外咧，咁亦都幫呢一個咧就係咧天文台啊喺8號咧即係熱帶強風信號之後咧現正生效啊，今日咧日校係停課㗎嚇。日校係停課㗎，咁幫呢個咧教育局咧即係咧發出呢個特別嘅報告啊嚇，咁啊大家留意住啦，咁啊最新嘅呢個咧就係8號烈風及強風信號咧，即係防風嘅措施啦，咁啊因為咧呢個海面上邊大浪及湧浪啊，好中意聽呢個詞嘅湧浪啊嚇，咁啊市民應該咧遠離呢個岸邊啊嚇，咁啊停止所有一切嘅水上活動啦。我細個嗰時好中意聽呢個姐姐讀呢句嘅，但估唔到而家有讀咯，唔係我以前細個好中意聽阿卡讀呢啲嘅。哦，阿卡姐姐啊，中意聽。佢係讀得好好嘅，而家讀得差啲啦，我就讀得好啲。好啦，咁我哋將最新呢個嘅風暴消息咧，都會咧送俾大家。咁一隻歌翻嚟之後咧，加埋俾新聞部之後咧，轉頭翻嚟繼續大家爭風騷過啦。
早上10點到1點，我梁思浩會率領真風 show 團隊。今日有我係真風騷主持人陳燕恒啊，我就係真風騷主持人卡哇伊啦。大家真風 show。好啦嘛，歡迎你大家咧11:04咧翻返嚟我哋大家真風 show。頭先我出到咧同啲同事傾偈咧，佢話村長你今日咧冇平時咁衰喎，梗係啦，我哋今日咧1台2台3台咧聯播嚟噶嘛。佢話平時我有3個衰咧，今日得1個衰啫。哦 OK， 但係都係衰噶，都係衰啊。因為好多大人細路咧，同埋有時啲大家一齊聽啊，聽開財經嗰啲咧唔慣我咁衰啊嘛，係咪？聽開我1台嗰啲知我衰開，係咪先？所以今日咧我原本咧有3個衰嘅咧，就變咗即係冇咁衰格啦，即係得1個衰嘅啫吓。因為我哋要就咧，仲有隔籬 Me Too 台啊嘛，咁啊如果聯播緊啊嘛，仲有我哋財經台係啦，財經台啦。咁啊由於咧即係咧天文台咧就會咧頭先講咗噶啦，咁喺1點前啊下晝1點前咧就會考慮改發呢個咧就係3號強風信號1點前啊吓。咁啊因為逐漸咧離壇咧已經咧喺內陸咧好穩定咁樣遠離咗香港啦。咁啊相對嘅呢個咧就係有關嘅雨帶咧亦都咧逐漸離開呢個香港啦，向呢個咧即係正西而嚟香港啦。咁啊本地嘅風力咧就逐漸緩和啊，咁所以天文台考慮咧會1點前咧就改發3號風球噶啦。咁啊所以咧如果準備咧即係呢個咧即係咧要翻工嘅朋友咧，而家可以着定衫噶啦。係咁啊，但係都有啲嘅要點咧要提一提大家嘅，譬如咧就係因為雖然呢一個嘅颱風咧減弱咗啦，亦都係登陸咗啦，咁但係咧海面上面仍然會有大浪同埋湧浪嘅，咁所以市民應該要遠離即係呢個嘅岸邊啦，或者停止所有嘅水上活動啦。咁仲有咧就係香港國際機場嘅航班咧，可能受到天氣影響啦，旅客咧去機場之前咧就唔該打電話去你嘅航空公司嗰度問下而家個航班狀況係點樣樣啦。係咁啊，亦都咧係聽啦。天文台喺上午嘅10點45分呢就取消黃色暴雨警告信號噶啦。咁啊，天文台宣布下午1時前係會改發3號強風信號嘅。咁啊，大家留意住啦。咁咧，我哋最新嘅風暴消息咧都會送俾大家啦。咁剛才講緊啦，即係咧，我哋去到咧即係越南咧，即係如果香港嘅朋友咧諗住咧即係呢個暑假去越南嘅咧，即係考慮一下啦。之外咧，你知唔知咩叫不文明嘅呢個咧即係咧舉動啊？旅客不文明舉動，即係寫嗰啲到此一遊咯。哦，係啊，鬧到大件事㗎！你即係你喺人哋嗰啲嘅即係展品啊，又或者人哋啲歷史文物裏邊咧，即係寫陳燕恒到此一遊。係咁咧，我再話俾你聽咧，鬧得好大件事嘅，因為嗰啲文物嚟嘅。係咁呢啲損壞文物咯，不文明舉動啦。仲有我哋因為中意踎啊嘛，咁我哋啲洗手間我哋大家都即係喺國內但係都係踎噶嘛。咁去到日本嘅時候咧，係企上去有個鞋印喺度咯。冇錯，同埋個翅膀係企歪咗嘅，係啦。歪晒嘅，個翅膀歪咗嘅，即係啲人女廁就係嘛，男廁好少喎。哦，男廁你冇啊，我哋女廁成日受呢啲都有呢啲，即係嗰塊蓋走咗出嚟，歪咗咯，歪噶，因為你企上去啊嘛，即係個口擺上去啊嘛，嗰個大口仔係轉咗個嘴歪嘅。係啦，咁樣上下唇啊，咁你錯啊，上下唇，咁你會唔會執翻佢上唇再嚟㗎？梗係唔會啦，我唔坐㗎啦。咁你由得佢歪住咁啊？咁咪由佢哋自己搞咯。喂，即係你又歪少少咁就翻佢啊？即係向斜射落去咁啊？即係個風吹歪咗，我咪跟佢歪咯，又係。問題係你歪咁，我未聽過喎。男廁真係冇呢樣嘢㗎喎。你知唔知點解佢會歪啊？就因為佢踎到佢歪咗啊，個力唔 balance 啊，佢係踎到佢歪咗啊，嗰個翅膀飛咗出去，個翅膀飛咗出去。梗係咧，有埋腳印，你仲會坐落去咩？唔係，我有時會幫佢抹㗎。咁點解你唔咁好嘅？因為我覺得咧會影響咗人哋日本人或者其他地方嘅人睇我哋對我哋中國人嘅觀感，所以我就會抹將佢。嗱，呢啲就旅遊大使啦。係啊，因為我覺得好醜啊！即係一踎上去就一定知唔會係外國人㗎啦。唉，同埋最慘就係咧，明明咧，同埋最慘係咩？你打開門係你行出嚟。係啊，啲人嗰個日本人，哎喲！嗰個口歪咗，大路醫咁啊！衰人啊！唔係我咪唯有咁要做翻少少戲咯，喺廁格度出嚟。搞錯啊！整到個翅膀
咁啊？你話係咪啊？你話同阿哥，你話係咪啊？即係話係咪？即係明明自己係放屁嘅，跟住就好臭啊！哎呀好臭啊！咁啊佢咯，哎呀，都唔知邊個放屁，但係自己放。唔係點啊？你唯有洗脱呢個罪名，你唯有係咁樣咯。乜你人哋覺得你咁樣行出嚟，你做咗一場戲，啲人就覺得唔係你啦咩？係點啊？呢個係你個自欺欺人嘅方法咋？我反而讚阿卡啦，你抹翻乾淨佢，幫佢懟翻個廁所板咧，翻正佢，懟翻佢，揾隻腳印翻正佢，將個口變翻正翻，可能啲人唔會賴你。嗱，你一開門，嗰個日本妹一開門，哎喲，你攞有名嘅咩？你個係咩名㗎？佢問我。唔係啊！你無論講乜嘢，人哋都係以為你㗎咋。唔係，如果你話叫我，你講100次都係你嚟嘅。你叫我如果揾隻腳移翻正佢，或者我都會做到。但係你講抹翻乾淨佢，真係 sorry 啦，我做唔到啦，真係 sorry 啊。咁因為點解咧？因為呢個咧，即係國家旅遊局啦，咁亦都咧，琴日咧即係宣布咗啦。呢個旅行社咧規定嘅呢個咧就叫做咧草案啊，咁啊通過咗。所有規定旅行社咧，即係咧喺冇正當同合理嘅條件之下咧，唔可以以低價去接待所有嘅旅客啊！即係唔可以再有零團費呢個出現啦。OK，係。同埋唔可以有嗰啲咩300蚊嚟香港玩嗰啲啦，唔得啦，唔得，唔可以，真唔可以係真係法例影響啊法例話唔得啦嘛，而家真係係嘛？立咗法咧，即時罰款30萬啊，人民幣啊！你都如果你唔係你點會死咁多人啊？即係點會咁多爭拗啊？不過仲有一樣嘢，頭先嗰啲歪廁所板啊，踎喺人哋嗰啲名店門口度不飯啊，係啊，不飯。好醜啊！嗰段片你有冇睇過啊？冇睇過。喺法國巴黎啊，喺呢個法國巴黎咧有一間好出名嘅叫老佛爺啊。哦，排隊喺度咧，踎喺度咧，擘開隻腳咧喺度不飯。真係人哋個老佛爺喺度領頭。點解會有飯佢不嘅？派俾佢食咯。佢驚即係買嘢佢因為人哋百貨公司裏邊唔俾食飯啊嘛。係啊，佢要爭取入去百貨公司嘅時間咧，佢踎喺門口食完之後，行翻入去咯。哦，咁樣嘅喺百貨公司提供俾佢哋㗎？唔係，佢哋自己買嘅。佢哋買嘅。哦，即係驚排隊嘅時候都好耐啦，排咗成個 lunch 喺度啦，不如食埋啦，一面食就一面等啦。唔係因為百貨公司裏邊唔俾你食嘢。哦，係。咁所以佢哋一班嗰啲嘅喺外邊食咯，喺外邊食啦，踎晒排晒喺度啊。點解唔喺餐廳食完先至過去百貨公司？貴啊嘛，貴啊嘛。佢自己帶，唔係個個都好似你富家女咁㗎。哦，即係佢慳埋啲錢就去老佛爺嗰度奉獻啊，奉獻俾阿老佛爺啦，慳埋啲錢。買嘢緊要啲咯，買嘢緊要啲咯。佢哋覺得食飯唔係好緊要咯。同埋佢哋唔係好啱食啊！你知啦，入到去呢啲地方可能都係鋸扒，佢哋鬼識講啊。所以變咗就有呢個咧老佛爺門口咧排隊咧，即係咧不飯盒嘅情形咯。咁呢個係幾肉酸㗎嚇，亦都咧即係咧好多時咧就係呢個就係叫不文明嘅呢個咧就係旅遊舉動啦。咁啊，再次咧有啲咧就係最新嘅呢個消息咧，大家留意住啦。咁啊，金剛飛航啊喺呢個8號烈風嘅暴風信號之下咧嚇，慢慢咧逐漸呢個咧恢復航班啦。咁啊，由於熱帶氣旋咧逐漸咧減弱啦，咁啊金剛飛航咧來往香港至澳門嘅航班咧會喺呢個咧就係咧天文台除下8號烈風信號之後，咁啊逐漸會恢復噶啦。呢個咧就係幫呢個咧金剛飛航嘅一個咧特別報告啦。咁啊亦都咧幫呢一個咧九巴宣布啊 B1 線咧係會恢復正常服務噶啦嘛。好啦，聽隻歌之後咧，聽埋呢個風暴消息咧，轉頭翻嚟咧，我哋繼續大家真風蘇歌啦。唔單止聽眾笑死啊，有陣時啊，我梁燒都做到啊，笑到氣咳啊！除衫掉落去啦，你掉個 bra 落去啦，你望上嚟咁大 size，咁大，哇！降落傘喎，邊度咩？哇！太空嘅降落傘都落咗嚟嘅咁，你個 bra，睇一睇我哋 bra 嚟嘅。想知我哋笑緊乜？好簡單嘅啫，逢星期1至5早上10點到1點 ，DBC 數碼1台旗艦台，大家爭風騷，保證你笑足3個鐘，仲唔留意住？大家爭風騷。
翻返嚟咧4點20分呢個大家真風數，歡迎咧即係我哋1台2台啊，即係3台嘅所有聽眾咧，今日早上咧黐住我哋大家真風數啦，咁啊因為今日係聯播嘅時間啦，係好啦，咁啊大家留意住咧，即係最新嘅呢個風暴消息咧，因為咧陸陸續續咧即係咧喺1點前咧有機會咧就已經咧改發呢個3號風球啦，咁啊剛才講咗呢個咧就叫旅遊不文明嗰啲嘅即係咧舉動啦，係你知唔知有一樣嘢咧叫消費者不文明舉動啊？消費者，即係你哋兩個咪就係消費者咯？不文明舉動啊，即係點啊？佢服務得唔好，我鬧佢咁啊？不文明啊！但我格價冇不文明啊！我哋要講下㗎，買嘢嘅時候不文明啊！即係試勻晒之後唔買。試食啊嘛，咁有機會唔買嘅，我考一大下差，但我細個有機會唔買嘅。我細個時候做過一樣嘢，但係咧其實唔啱㗎，應該打手仔啊！我又將隔離嗰啲平啲嘅價錢貼過去，唔得㗎，唔得㗎，你知唔知犯法㗎？係我知啊，犯法㗎嚇！因為細個時候唔知㗎嘛，因為你而家快啲俾翻錢人哋啊！貼翻過去，但唔係啊，人哋啊一睇就知，咦？點解呢個貼錯咗嘅？唔係喎，小朋友呢個係要買5蚊喎。個朱古力唔係3個半喎，係咩？咁到尾你都俾咗5蚊啊？係 OK，但係你呢個舉動都唔得㗎啦，已經係啊！啲細個唔識啊嘛。最近咧，我原本咧想投訴一個咧，即係咧女藝人同男藝人㗎。我諗佢哋兩個係即係夾埋做呢啲叫不文明嘅消費者舉動啦。但我又諗下，算啦，一場同事費事即係咁核突啦咁樣。我當時覺得。佢呢一個舉動，我係覺得幾核突㗎。咁當然佢哋又話佢哋即係份人工太低啦，電視台。低到咧，即係咧已經低無可低啦。即係生活唔到。連買件衫都冇啦，咁樣。工啊，真係慘啊！咁啊，咁我因為我嗰日咧就其實好深嘅啫。嗱，呢個就係消費者不文明嘅舉動。咁啊，我見到佢咧，即係咧有個價錢牌咧掕咗出嚟喎。即係淨係掉咗出嚟後邊啊！係啊！咁其實我就話：哎呀，你未剪價錢牌啊！係你拍插一聲幫佢剪咋？你未剪啊！咁跟住佢好唔好意思塞翻個價錢牌入去喎。係。咁跟住我又見到個女仔又突咗個價錢牌出嚟喎。喂，我話邊個？你個價錢牌睇咗出嚟啊！係啊，俾人影到幾打。你擰轉見到啦！佢哎呀，唔該咯。我話做乜你哋唔剪咗佢啊？咁係。因為嗰時喺後台啊嘛咁。咁我哋做咩唔剪咗佢啊？佢哋吸一啖氣，知唔知同我講咩啊？哇！呢一啖氣，深深呼吸先講得出俾你聽個原因。我哋咧冇乜錢，其實咧我哋咧着完今次出完 show 之後咧，我哋拎翻去退翻噶。哦，refund翻，退翻啲錢。咁外國好興嘅，香港就好似冇乜呢個文化。外國係興有呢個文化嘅。唔等於你可以着完用完，係之後俾翻佢，之後俾翻佢噶。因為人哋俾你換係因為覺得你唔啱㗎喎，嗱你要話外國好興㗎，千仔，你有冇呢個咧？即係咧西方文化色彩㗎。唔係，我話香港就唔興，香港係唔會興呢樣嘢嘅。外國都唔啱㗎。外國佢就好多人都係咁做嘅，就真係嘅。好多人咁做唔等於啱。但係佢好似係 OK 噶，唔係㗎，人哋唔係嘅咩？人哋個條例唔係俾你咁㗎，係咩？人哋個條例俾你有即係一個禮拜嘅一個咧，就係咧，好似我哋香港而家都有㗎啦。冷靜期咁啊嘛，冷靜期。你如果覺得真係唔啱啦，係又喺呢個未着過情形之下。咁你就退翻啦。但係因為呢個所謂嘅人哋唔係俾你去完 party， 係去完晒啦，見你覺得呢件衫冇用，退翻錢啊！哎呀，真係喺嗰度啲人係咁樣嘅，所以我就以為係咁樣咯。同埋有啲人係咁樣，咁你又覺得啱啦？唔係因為有好多造型師都係咁樣樣噶嘛。佢點買得你咁多衫啫？你明唔明啊？可能錢啊，可能佢真係俾個 artist 影完一日嘅相，跟住就拎翻去退咯，拎翻去退噶啦。好多真係好多都係咁嘅。而家都香港有幾間啲大型嘅連鎖店都接受係咁樣退，即係佢哋知嘅換啦。佢退嘅意思係咩啫嘛？係你冇着過情況之下，唔啱，翻去試咗之後唔喜歡，唔中意，唔係着完一大輪之後着咗幾日之後，應該係俾佢啊嘛。嗱，你要知道嗰個係叫文明與唔文明嘅舉動啦。係，即係人哋係俾你咁換啫，唔代表係人哋俾咗一個 offer 你，即係你買咗之後，你又真係唔中意啦，我哋俾你換啦，唔等於你着到佢舊晒之後，你應該係換喎。咁着到佢舊晒先攞翻去換，咁啊呢個真係過分，出到有跡啊，啲 Galati 啊，
食完嘢啊？因為我見佢哋佢話唔係啊，我出嚟俾記者影完相之後，我就拎翻去退噶啦咁。係。哇嚇！仲要影埋相喎，登埋雜誌喎。哇！見到你着個上身噶咯。我頭以為你知道另一種，另一種就係點咧 ？sponsor，人哋講到明俾你拎走。係。咁啊有啲就係咧 sponsor 俾你就叫你唔好剪牌啦，你拍完電視之後就俾翻我哋拎去賣啦咁。冇錯。有兩種，係。但係佢呢種係點咧？行有間鋪頭，係。真金白銀俾咗錢，係。但係唔剪個牌之後咧，着完之後咧，真金白銀攞翻。喂，兩種行徑喎，呢個係。心態唔同，心態唔同。心態唔同都係唔啱。即係其實某個程度上，呢個世界啱啊啱唔啱唔啱㗎啦。其實某個程度上，你其實係呃咗個店鋪嘅，即係個店鋪係大安旨意，你係冇着個情況底下攞翻嚟退啊嘛。你呃咗呢個誠實咯。係咯，但係問題你係有着過嘅情況底下攞翻嚟退啊嘛。你話就算好多人係咁我都係覺得唔啱㗎啦。哎呀，我真係唔知原來我而家你咁樣講，我先矯正翻咗。我以為因為你成日都咁做啊嘛。因為外國10個9個都係咁做咧，好似搞到咧不文明變咗文明咁啊，好似。即係好似必定係着咗幾日不如拎翻去換啊，咁樣嗰啲咁樣咯。喂，淨係外國而家我唔知啦，即係講緊20幾年前啊，淨係聽嗰啲話，哇，着到嗰啲鞋蝕晒啊，都仲話有得翻去做同你維修好再俾翻你添啊，淨係聽過有啲係咁樣啊。哦，咁你呢個售後服務啫。係啊。咁係可以。勁啊！呢啲真係。係可以。咁啊，點解講緊呢個咧？就係咧不文明呢個消費咧？因為今日咧其實咧即係咧蘋果咧公司咧亦都講咗一啲叫不文明消費啦。咁啊，究竟係啲乜嘢咧？轉頭翻嚟咧話俾大家聽。大家真風 show，我梁思浩會率領真風 show 團隊，今日有，我就係真風 show 主持人卡哇伊啦，我係真風 show 主持人陳燕恒啊。哇！最近呢個電視節目咧就訪問咗啲咧，即係蘋果呢間公司咧，即係嗰啲咧就叫做售貨員啦。咁啊好多時咧，呢個咧即係咧蘋果裏邊咧，佢哋好多人咧，即係咧嚟換手機嘅。因為佢哋話如果係因為佢哋嘅問題，係啊，你嘅手機咁樣爆咗或者咩啊，有得換噶嘛？係阿 Ben 都換過啦，係啊，換得幾好添啊，好快脆就換翻俾佢啦。哦，咁即係佢好彩啦，真係。係啊，佢話因為嗰個人認得佢，係啊，明星咁樣啊，大家真風 show 個明星啊嘛，全香港最受歡迎個電台節目啊嘛，即刻換俾佢啦。係咯，咁係因為佢有咁嘅身份啫。佢拖你嘅光啊，唔係拖我光，佢自己。穿咗個光，冇，佢驚穿咗把口啫，好多人都係驚穿咗把口嘅。唔係啊，咁但係其實佢點樣評定你個 mon 嘅損壞係你個人整壞定係個手機自身問題咧？哦，佢哋會知㗎。而家咪蘋果公司嗰啲員工咪講咗咯。佢過往咧啲人咧，即係咧嚟換手機咧，真係神奇㗎。佢神奇在咩咧？咩嘢嘅理由都有㗎嚟換。無端端有一個人話咧，佢嚟呢個手機嚟換，佢上電視台講。佢話我直頭咧都唔知好笑定好嬲佢。到尾咧我都諗緊啦，你換新手機，你出呢個招數，好低裝係咪覺得？佢唔係話低裝，佢太高裝得滯啊！高裝添，高裝到佢咧會覺得有少少嘅似拍緊電影啊！佢話過往蘋果嘅用戶咧，呢一個咧最近呢電視台咧就訪問咗幾個咧，就係你嗰啲叫做客戶服務中心嘅人啦。佢話拎佢換手機嗰時咧，乜嘢理由都有嘅。佢話其中一個咧匪夷所思啊！佢嚟到咧，佢揸住佢個手機。你信唔信啊？你信唔信啊？咁樣問嗰個服務員，你信唔信啊？你信唔信啊？我俾外星人擄走咗，精神有問題。佢哋對你嗰個蘋果嗰個手機好有興趣，佢哋摸嗰下之後咧，壞咗。係啊，我會同佢講咯。點解唔嚟蘋果咧？點解外星人唔嚟我哋蘋果 shop 呢度睇咧？我哋咁多款，走去摸你嗰部，你嗰部香啲啊！佢又唔係啊，擄走咗佢啊，擄走咗佢之後，成個人擄走埋，係啦，成個人擄走埋。但係我即係聽我哋即係啲主持啦，卓飛佢哋講咧，真係有人俾人即係試過擄走嘅，係擄走。但係佢咁，你個人有冇事啊？冇事。係啊，你淨係個手機嗰度有事，佢鬥嗰一下之後咧有事啦，就彎咗啦。係啊，彎咗。咁咧就咧即係咧通話後尾咧就着火啦。係咁啊着火之後咧，跟住咧
我又諗緊，我同外星人接觸過啊嘛，着火唔知有冇有輻射啦，咁我就拎翻嚟蘋果換啦。咁而家個手機唔用得啦，咁啊因為外星人鬥過啦，咁啊請你蘋果公司咧換翻俾我啦咁。我會打999咯，跟住 call 白車啦，護送佢去醫院嗰度啦，check 下佢個精神狀況。不過作為一間公司，聽到個咁嘅理由，你唯有請示上級啦。係啦，咁請示上級之後咧，就變成咗一單咁嘅新聞啦。係咯，但係我覺得點都可能會換俾佢個噃。真係啊，係咪咧？唔換。係咯，我都覺得唔應該換。佢哋係會 check 嗰個手機。係咪真係俾外星人掂過？係乜嘢之下你係受損而講大話㗎？係咯，係啊，即係佢哋 check 到嘅，好似兇案咁啊，係咪啊？佢會 check 到呢單案件係點樣發生？佢哋冇話唔賠，佢哋過往都賠嘅。佢睇下相唔相信你嗰個理由啫嘛。OK， 好啦，咁啊第二個咧，跟住咧佢就再講啦。咁啊第二個就話咧，我唔知點解啊。你哋咧嗰個智能電話啊，我撳極啊。都好似冇反應咁啊！我好猛震啊！我一時猛震之後，我開槍咧射爆咗佢個 mon 咯咁。哇！開槍唔單止射爆個 mon 啊，係嘛？射爛架機噶啦喎！唔係有個窿啊！係咯，有個窿啊，直頭穿心噶啦個窿已經穿咗個子彈個窿啊！哦，咁應該唔會啦，因為人為啊嘛。係咯，我話知你點樣。佢話我好嬲啊！我嬲得好緊要啊！咁樣，所以咧，因為佢唔通啊，咁我嬲得好緊要啊！哦。咁就所以就砰就開槍啦，開槍。咁佢話而家我要換個手機咯，因為咧佢唔通咧，好嬲。其實咧佢唔通嗰下，你攞過嚟俾我嗰陣時咧，或者我都會接收嘅，因為佢唔通啊嘛，我都會幫你 check 點解佢唔通。但係而家你因為係咁咧而同佢開咗槍咧。咁就唔好意思啦。好啦，咁啊，佢亦都判斷呢件事即係真與假噶啦。因為根據呢個咧，即係咧蘋果公司嘅員工咧，好多時咧判斷個客戶嘅故事咧，究竟係真啊或者假啦。佢有好多不文明嘅消費者嘅。咁啊，其中一個咧係最好笑噶啦。佢話咧，因為嗱，你知啦，我啊通話嗰時間，知啦卡成日都喺電台度講噶，唔係我，嗰個大家爭風騷嗰個節目咧，係啊。嗰個衰嘢村長啊，個拍檔啊，阿卡，話佢成日咧傾嗰個咧，佢手提電話咧會熱㗎個電話，係啊，真係熱噶，係啊，咁傾電話傾耐咗會熱嘅，咁好正常。我就有時插電佢都自己熱啊，咁係呢啲都唔使阿卡講啦，係嘛？我諗好多人都試過噶啦。咁咧，因為咧我熱啦，咁我辣到隻手啦，咁我將個電話咪凌空飛出去咯，好熱啊，掉咗出去，就掉咗出去啦，哎呀！我掉出去之際咧，好彩咋！如果我都救唔翻我自己啊，個手機砰一聲自己着火喎，自焚，架機自焚，咁樣喎，係，哇！咁要怪談嚟幫我 check 下。哇！我直頭覺得咧，即係咧，匪夷所思啊咁樣，我都係聽阿卡講咧，你哋個電話係會熱㗎。係啊，嗱，你唔信就大家問大家真冇數啊，係咪？阿卡講嘢冇理由你唔信啦，你而家要換俾我啦咁啊！即係佢哋作好多唔同嘅古仔，係啦，俾嗰啲人，但係即係通常係咪呢啲都係唔換俾佢嘅咧？到尾係咯，呢一個嘅蘋果員工咧，嗰個叫做客戶判斷嘅中心咧，診斷咗佢剛才講個古仔係乜嘢原因？係嗰個手機會自焚，係啦，咁對槍係咪真係自焚㗎？點熱啊？係咯，佢就係話佢拆開咗之後，裏邊係濕嘅。個手機係濕嘅，外面就熱嘅。手機係濕嘅，佢跌咗落水。佢跌咗落水之後，佢後尾仲 check 埋佢個面，佢應該跌咗落水之後咧，跟住擺落微波爐想叮翻乾佢，所以就着火爆炸。唔爆炸炸埋佢間屋，咪算偷笑咯？如果真係咁樣嘅話。係咪先？你明唔明呢個判斷中有咩啊？擺喺微波爐，你最多都係拆翻開，搵個風筒吹嘅啫。以前我哋係攞風筒噶嘛，係咯。點會抌落微波爐叮？佢話佢講到咁大篇嘅故事，佢哋後期判斷中心 check 係佢應該係唔小心跌咗落廁所，佢唔知喺呢個情急之下就擺咗落微波諗住叮翻乾佢，點知個電話就砰一聲爆炸啦。咪係咯。着火咯，冇爆埋佢咪算偷笑咯，應該成間屋都爆炸嘅呢啲咁嘅情況真係。但係點解會擺落微
微波爐嘅咧？我又唔係好明喎。哦，佢可能諗住平時微波爐都會將佢抽乾，係啦，抽乾啲水分，叮翻熱佢咁樣。哎呀，真係有人咁樣做喎！你唔好笑啊！即係你知唔知？我唔係笑啊，係唔應該咁做啊。係啊，但係問題係你佩服佢諗得到啊嘛。有啲人真係咧對鞋濕咗落雨咧，佢真係擺落微波爐叮翻講佢。真係有啲咁個人嘅。咁我但求佢叮完對鞋之後，你去叮面啊！跟住就攞俾你食㗎啦。咁賤格啊你！哇，有陣呢個魚香茄子味個杯麵。出前一丁支魚香茄子味，自製好味。啊，有一陣鹹魚嘅味道，嘅即食麵好難揾到。好核突啦！先啦，嚟自呢個咧蘋果嘅呢個咧客戶服務中心啊！唔單止聽眾笑死啊，有陣時啊，我良師我都做到啊，笑到氣咳啊！更衣室唔可以有2個人入去啊！有一啲大嘅公司係3個得，竟然幾好係咪2男1女又得，2女1男都得？因為佢覺得2個會容易啲發生事情，3個可能真係幫口啊！想知我哋笑緊乜？好簡單嘅啫，逢星期1至5早上10點到1點 ，DBC 數碼1台旗艦台，大家真風騷，保證你笑足3個鐘，仲唔留意住？大家真風騷。好啦，大家咧就係呢11點50分咧黐住我哋大家真風騷啦，亦都咧歡迎咧即係我哋1台啊、2台啊同3台嘅所有聽眾咧黐住我哋今日早上咧喺呢個大家真風騷嘅聯播啊吓，咁啊因為咧風暴咧就慢慢咧頭先都講咗啦，咁啊由於咧就係咧逐漸咧離開我哋香港啦，咁啊所以天文台你都講啦，就係離灘啊，咁啊由於咧就係進入咗內陸啦，咁啊以穩定地咧就離開咗香港啦，咁啊相對咧即係嗰個強雨帶咧咁啊逐漸咧向西咧移離香港啦，本地嘅風力咧即係本地嘅風力咧逐漸應該會較緩和啦。天文台咧會喺咧中午或1點前改發3號強風信號啊！咁啊，再次講啦，天文台咧會喺咧即係咧下午嘅1點前啊改發3號強風信號。如果下晝真係要翻工嘅朋友咧，即係差唔多你都要真係準備定啊，聽埋我哋呢兩節啊，咁你就好好出門口噶啦，聽唔晒噶啦，一面聽就一面去排隊等巴士啦。巴士一路可以聽住 Apps 嚟聽噶，做咩要聽唔晒要趕我哋啲客走啊？你咪梗嫌啲客多得滯㗎？唔係，意思即係話可能佢搭 lift 嗰陣時咧，可能會有啲斷線，咁你再聽過。搭 lift 斷線咪行樓梯啊？黐線嘅，係啊，欲罷不能啊嘛，聽個笑話唔可以斷㗎。發神經嘅真係，住2樓1樓就話啫。你咁 naive 嘅話我發神經。你自己住平房，你啊梗係唔使搭 lift 啦，大佬，3層都係你嘅，仲好講啊，真係啊你，人哋住啲10幾20樓。我成日都行樓梯嘅，行樓梯有幾 naive？哦，係啊，門口嗰3級樓梯嘛，係咪？上嚟啊！好啦，咁啊，大家咧呢個早上啦，咁開開心心啦，咁啊迎接埋我哋咧，即係下午咧，可能大家好多人都要翻工噶啦。咁啊，亦都咧即係咧，本港嘅風力咧逐漸緩和啦，咁啊，亦都咧本港嘅西部咧地區啊，離岸咧高地嘅風力咧初時會達到咧即係繼續係烈風程度嘅，咁啊大家要留意住啦。咁啊陸陸續續咧有好多咧呢個特別嘅報告呢話俾大家聽嘅。係啦，咁另外運輸署咧喺上午11點21分就宣布話，因為交通意外，龍翔道天橋往荃灣方向近彩虹村嘅全線現已封閉。係現時上址交通咧就比較繁忙，駕駛人士咧就請盡量忍讓，市民咧就敬請留意電台同埋電視台嘅廣播。我呢邊都有一個緊急嘅交通事故宣布嘅，咁啊落馬洲路下灣村嘅冧樹現場呢已經清理好啦，咁啊可以解封翻，所以受影響嘅一啲嚟緊會開嘅一啲巴士路線呢都可以通翻車啦。咁另外呢，就係柏麗灣係一個環保嘅區域啊嘛，咁所以呢有好多嘅車呢都未必入到去嘅。咁而家呢，佢就開翻啲巴士路線，咁所以呢就可以宣布啦，柏麗灣客運有限公司以下嘅2條航線同埋6條巴士路線呢就會有限度嘅開始服務啦。咁啊11點半
打後咧都陸續恢復啦，包括有青衣巴士線啦、葵芳巴士線、機場巴士線、荃灣巴士線同埋荃灣西巴士線嘅。係咁啊！大家咧即係呢個風暴嘅時間咧，都會諗起呢隻歌噶，吹啊吹，讓這風吹啊！咁究竟咧呢個徐小鳳演唱會咧今晚啊咁啊又如何咧嚇？應該可以舉行到噶啦，今晚。琴晚啊取消咗啦，琴晚你係退票啊嘛，係可以補翻8月3號，補翻啦嚇。咁啊，今晚咧呢個徐小鳳要咧吹嗱，應該小鳳姐咧今晚第一隻歌咧有請小鳳姐，而唔係齊谷歌。係啊，今晚請欣賞佢應該轉下歌啦。今晚出嚟吹啊吹，佢讓這風吹，抹乾眼啊眸裏啊，有晶的眼淚咁樣出嚟啦。吹走個淡定係嘛？啱啦，貼題啲啊嘛。你知啊，小鳳姐好貼地噶嘛。咁啊，由於咧即係咧啊徐小鳳嘅演唱會咧，2016年啦，咁啊呢個咧颱風關係咧取消咗嘅8月1號嘅場口，即係琴晚嗰場咧揸住咧入場券嘅朋友啊，可以喺呢個時間咧就換翻啊，原有位置地繼續欣賞徐小鳳2016演唱會嘅，就係換翻8月3號禮拜3晚上嘅8點15分嗰場。OK，原有位置。OK，咁有啲人話啦，唔係咯，嗰日唔得閒咯，我已經1號小鳳姐好多係國內嘅客㗎。係啦，已經翻到國內啦，係咪啊？睇唔到啦，睇唔到啦，咁啊睇唔到咧可以退票嘅。咁啊，究竟點樣退票咧？咁啊就係可以咧喺8月3號啦，至到7號咧早上嘅10點鐘至到咧晚上嘅9點鐘咧，去到香港紅磡體育館，記住呢個地方喎，租用人嘅售票處辦理退票手續。咁你覺得好似好麻煩咁啦？唔緊要。阿小鳳姐為你哋安排晒一切，俾多個查詢電話你。OK，吹啊吹，唔緊要，記住呢個電話3628係啊3732。OK，打去俾阿徐小鳳問。OK，呢個係佢屋企電話嚟嘅，唔係啦。阿小鳳姐真係好愛啲聽眾嘅，真係好驚佢哋白行一趟啊！真係，好似你咁啊，係啊，趕客叫啲人咧，但你唔好聽我哋就走啦。但你唔好聽啦，斷線啦，斷咗之後唔好聽啦，唔好聽翻啦嚇。趕我哋啲客嘅，又嚟啦佢，佢咪有問題啊？趕我哋啲客走啊！唔係啊，啲客就係咁樣，越趕我就越唔制啊！你明唔明啊？我越箍啲客，你越趕我啲客，點算啊？你估真係趕得走咩？阿村長，你啲客就係黐實你啦，真係可以上到你身，上埋你身添，我同你講啊！嚇鬼嚟㗎！你連陰間嗰啲吸入咁我今晚去叫佢晒你屋企。但係真係就嚟開嘞噃。係啊，你咁講我有啲驚喎，就嚟開㗎啦喎。鬼門關係嘛？佢一開咧去打去佢屋企啊，係啊。喂，直頭咧阿卡先，阿卡，聽日就開。聽日開啦。7月初1啊，聽日7月初1啦。係啊，我哋今晚啊，喺阿行姐屋企咧燒啲金銀衣紙同埋嗰啲咧撒啲溪錢喺佢門口啊。冇啊，你唔好燒啲金銀衣紙，燒真嘅錢啊！嗰啲芽菜同豆腐咯。真嘅錢咧係犯法㗎，唔燒得㗎。唔該俾啲正常啲嘅資訊咧聽眾啦。唔燒你訂俾我，我收㗎，你訂啦，你中意俾錢訂？係訂啦，你訂啦。點賤格嘅？揾錢訂我啦！你聽下排有呢個特別報告。好彩呢個有關嘅電車服務啊，香港電車有限公司宣布啦，因為颱風威脅逐漸減除啦，所以電車服務咧就會喺下列時間咧陸續恢復正常嘅。咁啊，西灣河至到上環街市係12點15分啦，西灣河到跑馬地都係12點15分嘅，石塘咀至北角都係12點15分，堅尼地城去到跑馬地係12點20分，西廠去到銅鑼灣咧12點15分，堅尼地城啊去到筲箕灣咧就係12點20分啊，大家注意一下啦。好啦，咁啊幫呢個咧即係康樂及文化事務處呢一個特別嘅報告啊嚇。咁啊，由於咧即係颱風嘅關係啦，康樂及文化事務處咧喺今日啊即係8月2號咧宣布啊，由於咧天氣惡劣嘅關係咧，原定喺今日下午2點至到4點30分喺香港大會堂展覽廳舉行嘅一個國際綜藝合家歡2016寶寶的音樂森林。哎呀！寶寶的音樂森林啊，個親子工作坊咧，而家要宣布取消啦。冇錯啦，因為咁多寶寶嘛。係啦，好多寶寶啊。寶寶咧，真係諗咗好耐，今日着咩衫要去啦？冇啦，要取消啦。呢個寶寶的音樂森林親子工作坊啊，要取消啦。咁啊，持有呢個咧即係門券嘅人士咧，可以憑呢個完整嘅門券咧辦理呢個咧退票手續㗎嚇。咁啊，用後咧就可以喺呢個網站度公佈啦。乜但係亦都有查詢電話嘅。梗係啦。呢個電話唔係小鳳姐㗎啦。
唔係小鳳姐屋企係嘛？呢個係你寶寶音樂森林個查詢電話23701044咧，打電話咧查詢咧點樣去退飛啦嚇。咁啊呢個時間咧，我哋交俾我哋嘅同事啦，亦都多謝晒咧我哋 Me Too 台嘅同事咧，今日早上咧不停咧好努力咁樣咧幫我哋咧揾最新嘅呢個咧消息啊！早上10點到1點，我梁思浩會率領真風 show 團隊，今日有我係真風騷主持人陳燕恒啊！我就係真風騷主持人卡哇伊啦！大家真風 show。好啦，歡迎我哋呢1台、2台啊，同埋3台咧，我哋所有嘅聽眾啊，今日早上咧黐住我哋大家真風數啊吓，咪都有啲人話咧，就係今朝村有冇咁衰，係我減咗辣嘅，真係嘅，因為今日咧我哋有2台同3台嘅聽眾啦，咁啊，所以咧平時我啲衰格嘅嘢咧就減咗一半嘅。但係你個風格嚟噶嘛？係啊，咁即係始終都有啲街外客嘅，費事覺得人真係太衰啦。阿康姐，你今朝咪好開心啊？咩事啊？做咩啊？冇人話你咯。冇人話我，我咪覺得你今日好似鬆毛鬆翼好開心咁咯。咁我不嬲都鬆毛鬆翼噶啦。唔係你嘅性格嚟嘅。係咯。你問阿卡嘅人咧，就算幾叻都好咧，冇你鬆毛鬆翼噶。係啊，我有時都鬆噶。係啊，佢鬆第二度啫嘛。係啊，佢唔係鬆毛，亦都唔係鬆翼。啲人話我鬆 bra 帶咯。係啊，話佢跌 bra 帶啊。我哋啲聽眾好好啊。透過電視睇到阿卡跌咗 bra 帶，提一提佢拉翻上去啊咁樣。阿卡係專登拉落嚟噶，你揀要佢拉翻上去，我睇住佢拉落嚟嘅。佢係為求啊，即係可以咧搶到你嘅光芒啊！佢係你個人分少少俾人都唔得啊！阿卡係自己拉落嚟噶。係啊，同埋我覺得阿卡嗰個係 fashion 嚟噶嘛，係嘛？點解要阿卡又拉翻上去咧？喂，佢條 bra 帶寫咗名噶。係咩？阿卡哇伊嘅，卡哇伊 bra 帶。你知唔知有字嘅條 bra 帶？你睇到嘅，即係有字嗰個牌子。係啊，好 fashion 名牌嚟嘅，人哋想嗱俾你聽，我呢個 bra 咧最低限度都4800噶，跟住你叫佢拎翻入去啫。佢幾唔願意啊？篤翻入去，篤翻入去。係啊，阿卡頭先個反應係有啲唔願意嘅，我都 feel 到啊。哦，係咩？咁係啊，佢係咁樣嘅，即係佢個內心世界想話咁多事幹。我今日專登俾個大頭我，即係豈有此理啊！你哋啲男人底褲咯 ，D 字頭嗰個牌子係要整個邊啊，係要整個邊突出嚟個褲頭嗰度俾人哋睇，你裏面係着咩底褲噶嘛？又唔知唔係每一個人路邊好睇，你知啦，有啲人咧路邊即係有雜毛喺度，好驚，你知唔知？我好憎啊，你知唔知啊？我着嗰啲嘅內褲啊，夠有晒嗰個牌子喺度啦，又唔叫我露出嚟。因為你個褲頭高咯，因為你仲着緊80年代80年代上胸嗰啲啊，我着緊。黎明啊，許志安當年嗰啲低腰褲嚟㗎。係咩？咁可能話你嗰個再低啲，你條底褲邊？你條底褲邊可能低到去鼓罅底嗰度。我有件底衫冚住㗎。唔同啊！阿卡頭先咧，我一路同佢做節目咧，佢耐唔耐咧？就首先第一次咧，就喺10點嘅15分拉過一次出嚟。總之一報到呢個強風信號嗰時，同埋有大頭俾佢嗰時揸住佢風咧，佢就慢慢就會拉落嚟㗎啦。因為 TVB 咧有得睇啊嘛。係啊，嗱你睇佢成一隻手咧，佢慢慢撩下撩下就撩翻出嚟㗎啦。佢專登㗎，你頭先叫佢咧，你即係話佢聽，阿卡你咩㗎？係啊，頭先聽咗話你變咗，係啊，褪翻去，哎呀，咁多事幹嘅行啫。係啊，通常咧啲人啲反應，係啊，唔該晒，唔該晒，咁樣真係好感激你睇。係啊，佢唔係好淡然。係啊，佢好淡然咯。佢話係咩？人哋好想大頭睇到佢條 bra 帶個名啊！算啦，而家收翻入去4800啊個 bra， 好勁啊！即係所以話你每邊係2200係嘛？有一邊買嘅咩？我希望你將來買一邊。唔係，其實我係羨慕嘅。好賤，點解就賤得過你？用單邊啊，單邊 bra 俾我。我想唔係4800，我想係48寸。即係我唔想4800，而家淨可以睇到消防員咧 flow 咧 flow 嗰個係啊48寸勁啊！咁啊，行姐，你今朝早上好開心啊，嗬？冇咩開心，其實我唔係好開心，每次打風其實我都好忐忑㗎個心。點解咧？
你唔好懶係同你有關啦，你咪又係瞓覺。點解咧？你如果唔係做電台，你又唔係瞓到又1號風球，唔係啊你連人哋一路掛波，直到落咗你都唔知嗰啲。我係覺得我哋就好幸福，我哋就有呢個溫室喺度瞓下覺，咁有啲真係冇噶嘛，啲毛孩好慘嘅，毛小孩，毛小孩真係好慘嘅。係咯，你咪淨係識得個慘字，你做過啲咩？我冇啊，咁樣。你做過啲咩啊？你去庇護下佢哋咯。唔係，我哋最近喺網上學識點樣製造嗰啲流浪紙箱俾你仲係你知唔知仲要要嗰啲咩咧？即係嗰啲靚嘅人咧，喺人哋面前咧，嗰啲醜嗰啲度咧，哇化靚妝啊！你睇下幾靚啊，幾靚啊！個頭啊仰嚟仰去啊！佢啊毛小孩琴日啦喺個大風大雨度揼濕晒啊！佢驚死啊！啲毛小孩唔知道自己濕咗身啊，風吹咁傷心啊！誒4個寶貝同我一齊沖涼，我扮一次整濕佢。嗱，狂風暴雨，四個沖完涼之後企出露台，8號風球吹俾個玻璃窗嘅出邊嗰啲毛小孩望下，你有溫暖啲家嗰個可愛。好慘，你慘唔慘啊？其實啲毛小孩係慘，係好可憐嘅。我哋人就識 walk in 入去嗰啲庇護中心啊，佢哋 walk in 入去俾人踢翻出嚟。但係唔使擔心，唔使擔心咧。點解咧？我哋咧好多咧啲志願朋友咧，咁喺呢個咧即係咧暴風期間咧，都會咧即係整定一啲咧即係啲盒仔啊，係啊，俾佢哋咧即係咧臨時嘅收容中心啊，俾佢哋噶嚇。好啦，我哋聽過呢個咧最新嘅風暴消息嗱，你記住留意呢幾節嘅風暴消息啦。唔單止聽眾笑死啊，有陣時啊，我梁燒都做到啊，笑到氣咳啊！突出嚟嗰條有邊，哇，名牌子嚟嘅，你兩個都係。我哋其實淨係着條邊嘅咋，冇下橛嘅，係即係條邊冇。好核突啊！你有冇戒親啊？我哋嗰啲唔係叫着底褲，我哋嗰啲叫做帶底環，係啦，叫環嚟嘅啫，名正言順嘅底環啊！想知我哋笑緊乜？好簡單嘅啫，逢星期1至5早上10點到1點 ，DBC 數碼1台旗艦台，大家爭風騷，保證你笑足3個鐘，仲唔留意住？大家爭風騷。翻返嚟咧，12點20分嘅呢個咧，大家爭風騷啊嚇，亦都咧即係幫運輸署咧，因為咧即係嗱，啱啱開始咧好多車咧出翻嚟啦，大家真係咧要小心啲啦，天雨路滑咧，大家揸車真係要小心啲啦。由於較早之前呢，呢個咧交通意外啊而封閉咗嘅獅子山隧道公路往九龍方向近呢個隔田村嘅部分行車線呢現已解封，但係龍尾咧有待消散啊嚇，因為咧車龍咧慢慢呢度消散緊噶。咁啊，如果由沙田咧出九龍嘅朋友咧，可以耐心啲要等下噶啦。好啦，咁啊，巷仔嗰邊咧有冇啲消息咧？係啦，就係呢個海上交通嘅，就係呢個金光飛航呢，就於8號烈風或暴風信號除下之後咧，逐步恢復航班服務嘅。咁啊，來往香港至澳門之市區嘅航線航班呢，將會喺1點半起逐步恢復正常嘅。陸陸續續咧，慢慢咧，即係咧一啲咧改咗風球之後咧，就會陸陸續續咧，即係恢復正常噶啦。係，我呢邊都有啲渡輪服務嘅，咁啊，包括有天星小輪咧喺下午1點45分咧就會陸續恢復啦。咁啊，新渡輪暫時都係暫停航行嘅。咁啊，港九小輪呢，就係中環至榕樹灣以及中環至坪洲將會喺下晝1點45分陸續恢復。港九小輪嘅中環至索罟灣往索罟灣嘅船呢，就將會喺1點50分開出嘅，往中環嘅船呢，就將會喺2點35分開出嘅。港九小輪呢，就係喜靈洲至坪洲嘅，將會喺下晝2點15分陸續恢復正常嘅。而翠華線呢，就係香港仔至到長洲，咁啊往長洲呢，就會喺晚上6點鐘開出，往香港仔呢，就將會喺4點45分開出嘅。咁啊，係啊，小鳳姐係冇問題，係小鳳姐，好啊，幫你講多次吓。咁啊，由於呢個咧8月1號啊，呢個咧即係徐小鳳演唱會
會啊2016咧，咁啊因為琴日咧因為咧就颱風關係咧取消咗啦，咁啊持有呢個咧即係8月1號呢個咧即係咧徐小鳳啊演唱會入場券嘅所有朋友咧都可以喺呢個8月3號，即係星期三晚上嘅8點15分咧，去翻呢個紅磡體育館咧坐翻嗰個原位咧欣賞咧2016徐小鳳演唱會啊！但係如果要求退票嘅朋友咧，可以喺8月3號至到7號啊，早上10點至到晚上9點啦，去到香港紅磡體育館租用人售票處裏邊咧辦理呢個咧退票手續啊嚇！好啦，咁啊亦都咧即係講開啦，即係咧頭先講嘅無小孩啊，又或者即係咧大風大雨啊，咁啊我唔知呢條有冇咧，即係我唔敢問阿卡嘅呢一個，我唔敢嘅，真係點解啊？因為咧會觸景傷情啊？會腰起佢個痛啊嘛，係啦，咁我問你啦，係咪？咁你唔驚我痛？誒，你痛開啊嘛，你慣啦。即係我已經麻木冇感覺噶啦，已經痛到。我驚佢又攞紙巾出嚟喊喎。唔係，因為阿卡多啊嘛。有冇試過情傷啊？哦，咁我又唔係好多。你睇下卡，你唔俾個大頭佢。咁啊呢方面真係阿咪卡咯，阿卡多好多嘅。我個人好識撈嘅。係啊係啊係啊，係咪？你問下佢有冇試過情？呢10分鐘係冇嘢出現。喂，但係點解會試咁多次情傷咧？其實唔係經一事長一智嘅咩？次次嘅情個傷痛都唔同噶。咁點解次次情傷都會遇着係佢咧？哦，咁你呢個問阿卡啦。哎呀，我又唔係佢。我唯有遇人不淑啦。咪咯。同埋遇親咧都係喺我嘅字典裏邊都係衰人咯。係冇你冇聽彭浩翔講咩？你冇睇彭浩翔啲戲嘅咩？人生總會遇到幾個人渣噶，但係佢遇到晒啊嘛。唔係，咁我覺得遇到1至2個都夠啦，唔使多過3個啦。咩？你將你自己嗰啲 quota 俾埋佢啊嘛，你衰啊嘛。哦，你去揾佢啦，揾佢啦，啲 quota 揾阿卡啦。你唔遇啫，因為你為咗嗰幾隻寶貝狗，你睇唔到其他嘢啫。咁又唔係喎，原來醫情傷咧有一個好嘅治療方法。今日咧根據呢個咧即係咧美國紐約啊呢個咧叫憂鬱人協會啊，有個協會叫憂鬱人啊，係咯，即係幫啲憂鬱人咯。哦，OK，有咩咁大問題啊？好似一入會就係可以標籤咗自己係憂鬱人，憂鬱咯。佢係㗎，佢係俾呢啲有抑鬱嘅人去情緒病治療嘅。咁就大家去到即係醫療大家嘅傷痛啦。係啊，佢話咁樣喎，你話呢個卡未試過啦。佢話如果有呢個情傷咧，有傷痛咧，係啊，俾人舐一下就好翻噶啦。舐邊度先？舐耳仔啊！我唔係咁容易俾人舐喎，定舐塊面啊？定舐腳板底先？係啊，有好多地方好敏感。咪係咯，好多地方出嚟個感覺係唔一樣噶噃。對。你英文好唔好啊？唔好。你算唔算好啊？英文？梗係唔好啦。睇你就知唔好啦。仲使問嘅？阿卡咧？阿卡英文算冇啊？阿卡係中文好過英文嘅。國語啊好啲。係啦。咁啊拜託我啦。係啊。因為點解咧要打去美國問下佢哋啊？哎呀，咁弊家伙啦。因為佢冇寫到係舐邊度啊。哦。因為你舐唔同部位係會有唔同反應噶嘛。即係等於撳你個腳底按摩，撳你個穴位，你都有唔同嘅反應啦。係咪咁樣講啊？但係佢呢一個嘅即係舐一下咧，唔係話你話舐邊度舐邊度嘅喎。哦，有規定嘅。唔係，係對方。對方中意舐邊度舐。係啦，要對方決定。只要係一下，咁佢就開心晒啦，就醫到情傷啦。係咪好莫名其妙啊？係啊！既然咁莫名其妙，我哋聽晒歌，聽埋風暴消息，聽晒所有嘢，噼里呱啦之後咧。一定話俾大家聽。哎呀，好啊！究竟咧舐邊究竟係啊？舐邊度咧會醫到情傷啊？好緊要嘅呢個，一定要知啊！好啦，我哋聽完歌，我哋轉頭話俾大家聽。大家真風 show，我梁思浩會率領真風 show 團隊，今日有，我就係真風 show 主持人卡哇伊啦。我係真風 show 主持人陳燕恒啊！好啦，咁啊，
大家而家咧即係12:34啊，咁一路咧要留意住我哋咧即係大家爭風 show 啊，咁啊同埋咧我哋1、2、3台咧聯播嘅大家爭風 show 啦，咁啊亦都會將最新嘅呢個風暴消息咧即係話俾大家聽啦。我諗大家咧即係聽埋呢兩節度咧都應該要出門口噶啦。好啦，咁啊剛才講咧就話情傷啦，係咪先？咁啊人人都有機會咧即係受情所傷啊，即係有啲人咧就傷痛得好緊要啦。咁啊專家指出就係美國嘅呢個紐約咧，即係呢個咧叫做即係憂鬱人協會咧咁啊講啦，佢話如果你受咗情傷咧，只要俾人只要舔一下咧，就會好翻噶啦。OK， 係啊，仲要決定喺人哋度舔你，唔係你自己想佢舔邊度係咪？係咯。個主導權係舔你個人喎，但係開心係喺我度噶喎，佢舔完我真係會好開心。係啊，佢話原來好多時咧，即係咧，尤其是咧，即係咧喺呢個美國嘅一啲抑鬱病啊，特別是係受情傷嘅抑鬱病，受情傷嘅抑鬱病啦，因為情傷而抑鬱嘅人，係啊。人生咧，佢覺得咧，好似你乜嘢都冇晒啦，冇晒感情啦，冇人愛佢，係啦，跟住咧，人生跌入谷底咧，哎呀，估唔到，舔一下就起翻身啦，重新做人啦，係啦，舐一舐，原來咧根據佢哋講咧，只要俾一隻狗，好乖咁行埋嚟，係啊，好愛你，舔你下就主人，你唔好蝕冇嘢噶，我會照顧你噶，你冇事噶，仲有我啊，係啊，仲有我啊，咁樣咧，通常啲狗咧就會行埋咧，即係知道個主人唔開心咧，就會舔佢啦。哦，咁啊真係，佢話咧舔佢嗰下咧，就會慢慢醫療咗佢嗰個傷痛啦。會噶，當下佢會覺得有陣溫暖噶，即係譬如條脷好暖，係啊。即係譬如佢喊緊，咁嗰隻狗咧就望邊個喊緊啊？隻狗主人，梗係個主人喊緊，主人情傷就喊緊。咁嗰啲狗咧就會戇居居咁望住佢，但係咧好似呢個心就想話俾佢知，主人就算全世界離棄你，我都會喺你身邊噶。咁會唔會舔啊？會，跟住咧嗰隻狗就會舐佢嗰滴眼淚。哇！有冇咁神啊？有冇咁拍戲啊？真係噶，狗好有性噶，真係。係咪嗰滴眼淚滴落地下之前嗰條狗嘅脷係伸出嚟淌住嗰啲眼淚咁？梗咯，接住佢滴眼淚咯。其實嗰隻狗係頸渴，所以飲佢滴眼淚。唔好講到咁神奇。不過美國嘅呢個咧就係咧有人咧即係咧抑鬱啦，咁啊因為情傷抑鬱咧，佢話咧佢咧成個最抑鬱人生最低潮嗰時咧，佢就係俾隻狗救翻佢啊！佢話咧當中咧佢隻狗咧就叫做邦克啊，佢行埋去咧慢慢咧舔佢，咁咧慢慢咧一舐佢咧，佢覺得好似有人關懷啊，係有人愛佢，嗰下暖在心頭嘅其實係啦，係佢話當全世界都唔要佢嗰時，就係佢行埋舔佢一下啦。咪係咯，你睇我隻腳咁臭都走埋嚟舐，你諗下佢幾咁愛我？我次次一除低對鞋，佢就走埋嚟聞我隻腳，跟住就舐兩下啦。哇！嗰下我突然覺得呢個世界只有你哋愛我啊！你明唔明啊？有邊個會舐我隻臭腳啊？你話？你試下叫下你第時個一個另外一半，肯唔肯除咗對鞋之後，喂舐啊！喂，舐下先，開心下先。咪係啦，以示證明你愛我。你係咪想搵個男人去舐你隻腳啊？我對臭腳仲要係，係啊，唔係沖完涼喎，係我除咗對鞋嗰時。我搵日喺個商場度，我就今日行姐派臭腳，邊個衝埋嚟舐？有好多戀足狂噶，會揸埋嚟咧，成隻你隻腳擺喺個口裏邊噶。但係我想知佢個口臭唔臭先？你唔好理佢。你頭先講話邊個舐，你就會覺得我隻腳咁臭，你都肯舐啊？佢肯啊，咁你咪俾佢舐啊？教佢好似玻璃鞋咁樣樣係嘛？即係你着上去咧就成為咗公主皇后咁樣啊！咁就邊個舐我隻腳，咁我就嫁俾佢啦。你唔知噶？你唔知啊？戀足狂噶？戀足狂我知，有聽過。有冇聽過呢個名啊？即係佢係好中意睇住女人嗰對腳嘅。佢唔單止中意睇，佢中意舐嘅。哦，但係嗰啲唔係淨係睇小腿嘅啫咩？唔係㗎，腳趾，佢啲男人覺得女人啲腳趾咧都好誘惑㗎。係啊，男人冇腳趾嘅，得你哋女人有嘅啫。點解啲男人要中意睇腳趾嘅？淨係得你哋有十隻腳趾嘅咋？嗱，因為我哋啲腳趾咧就比較纖瘦，跟住就塗埋啲指甲油咧，其實係好誘惑。男人都有啲係纖瘦嘅腳趾㗎。男人啲腳係啊，男人啲腳係醜嘅，係啊，偏醜啊，我覺得係。唔係，我覺得男人呢個，因為佢哋唔係好修甲啊。係啊，有人修甲㗎，有時就真係有啲核突嘅。上咗年紀好多有灰甲添啊。
係咯，你整理得好咪冇咯，係咯。係咪先啊？你知唔知最近啱啱你有冇睇人哋一個咧Discovery Channel 啊嚟香港介紹啊？有香港好大批男人啊去中環間酒店度啊做一個咧修甲服務㗎。哦，每一次係4700蚊㗎。哇！咩甲啊？盔甲啊？黐線㗎，修甲4000，收盔甲，咪都收盔甲，真係啊！哇，真係有錢都唔係咁使啊嘛！人哋出名㗎，人哋拍埋電視節目。我知出名貴啊嘛嚇，我知嘅。可能出名有5星級服務咁啦。哦，可能包埋舐啦，係咪？好肉酸啊！好肉酸啊！你將呢啲講到咧好邋遢啊！即係講到呢啲行業，好開心啊！唔係啊，你哋有養個小動物，我唔相信你個小動物冇舐過你隻腳咯，一定有舐過嘅，我唔信冇。你講人哋嘅修甲攞隻腳嚟舐先收，邊個去做啊？呢份工，講啫。救命啊！喂，唔係，跟住舐佢嗰隻腳嗰時話，我係用過啲咩薄荷漱口水啊？想講救命！咩金箔啊？我都唔明點解你哋肯聽呢個節目㗎，我唔係幾肯啦，喂大佬。收甲之前唔使俾面，唔使俾面我喂大佬。我唔想俾佢收啊！咪咯，唔使俾面我喂大佬。佢條脷係鋪咗金箔走嚟舐你喎，貴啊貴咗呢啲喎真係。鋪咩你都唔想啊係嘛？好啦，咁啊今次咧就講到呢個咧，即係美國啊，呢個咧就係咧有抑鬱病嘅人啦。咁佢都話咧，即係小狗咧係絕對可以醫到呢個情傷個傷痛啊。咁啊亦都咧即係咧話佢嗰隻咧嗰個關心咧同咧即係不停嗰條脷咧去舐佢嗰時咧，好似莫名其妙有一種愛嘅感覺。咁啊，知啲來自呢個美國嘅報章啊。唔單止聽眾笑死啊，有陣時啊，我梁師都做到啊，笑到氣咳啊！既然成世咧都開心咧，可以臨尾嗰日都開心啲。到時着比基尼喎，你哋我冇問題。我都想睇你哋80幾歲嗰時個胸圍着燈喎，乳豬嗰眼燈咁就出嚟。乳豬嗰兩眼燈擺喺前邊咯。你斬添！我一定啊，翻生啊，見到。想知我哋笑緊乜嘢？好簡單㗎咋！每逢星期一至五早上10點到1點 ，DBC 數碼一台旗艦台，大家真風騷，保證你笑足3個鐘，仲唔留意住？大家真風騷。好啦，咁啊，聽埋呢一節咧，我哋最後 last 一節咧，我諗大家都要出門口噶啦吓。冇錯啊，咁啊，幫天文台再宣布多一次啦，12點40分嘅時候就改掛咗3號強風信號。咁啊，嘅報落咗啦。係咁啊，亦都陸陸續續咧，即係呢個無論咧，即係陸路啊，或者咧，即係海上嘅交通咧，慢慢都開始慢慢恢復噶啦。係咁啊，跟住咧就關於我哋數碼電台嘅消息啦。係咁咧就係下午1點鐘嘅 DBC 數碼電台1台3台咧將會聯播節目呢個告示打到3號嘅。咁啊，另外 DBC 數碼3台財經台咧原定嘅節目贏盡全場咧今日係會取消嘅，敬請留意。咁啊 DBC 數碼2台 Me Too 咧將會喺下午1點鐘咧分途廣播出原定節目樂聚逍遙嘅。OK， 好啦，咁啊亦都咧即係3號強風信號咧喺呢個咧就下午嘅12點40分咧就已經發出咗啦，而取代咗呢個咧8號咧就係咧西南烈風信號啊吓。咁啊依下落嚟咧就幫呢個社會福利署有一個特別嘅即係報告啦。咁啊大家留意住啦。咁啊由現時咧因為改掛咗咧3號熱帶氣旋警告信號，社會福利署勸喻市民唔好送子女及家人到幼兒中心、提供課餘託管服務中心、長者服務中心、日間康復服務中心。咁啊，當中包括咧就係庇護工場啦、綜合職業康復服務中心及展能中心。咁啊，由於咧即係咧天氣如果情形許可之下，咁啊各中心咧會喺呢個咧即係咧8號熱帶氣旋警告取消後2小時逐漸恢復提供服務給有需要人士，明唔明白？明白。好啦，呢個早上咧，我哋咧經歷咗咧，即係咧由呢個咧翻嚟咧，即係開始咧就8號風球啦，亦都咧打大風之後咧，跟住就慢慢咧，即係咧而家咧就係12點40分咧，就已經宣佈咗咧，即係改掛咗3號風球啦。真係得半日嘅啫，原來。係咯，好彩。不過咁，因為我聽啲即係銀行嘅朋友講咧，銀行下半晝都係唔開門㗎嚇。係。係啊，因為佢係12
點打後先公布改為3號風球啊嘛，所以銀行啊嗰啲咩經濟啊上市嗰啲啊全部係停，股票全部停晒。咁啊，即係要翻工嗰啲咧，即係 office 嗰啲就即係翻工噶啦。嗱，12點通常係咁樣計噶嘛，12點40分啊嘛，咁即係2點40分一定要翻到公司咯。哦，如果2點41分咧，你啊45添啦。即係既然打風就唔好同大家計得咁足，而家出邊啊開始混亂噶啦，就係一落咗風，你知唔知啲人排隊啊？啊，真係要讚一讚！我琴日睇新聞嘅，真係要讚一讚。有時有啲人做得好嗰啲嘢咧，讚下人，即係呢個世界和睦啲啊！大家都要欣賞別人多啲啊！嗱，琴日因為咧，即係咧，大家都知道咧，即係即將好快就掛風球啦。咁啊，話講咗好耐，話幾點掛咁樣咩6點啊，至到9點啊掛咁樣。佢講得幾範圍幾大？即係黃昏6點至10點內會掛，有冇搞錯？6、7、8、9、10啊嘛？你玩晒我喺度等我等你。哦，咁所以咧，我都要讚一讚，真係讚一讚咧，就係兩邊嗰個隧道巴。哦，佢派咗好多啲吉車咧喺度俾啲人上車啊。哦，OK。你知唔知即係隧道巴咪喺個呢個咧，即係兩邊咪有個好多人排隊搭巴士嘅。佢派咗好多部吉車，等啲人可以咧即係一次過上多啲，一次過上多啲，上多啲，唔好積咁多人喺度咯。哦，咁咪突然之間安排得咁好嘅又？唔係，所以咪當人哋安排得好嗰時咧，我哋要讚下人嘅。係，即係唔好成日鬧，唔好樣樣都鬧。係，即係當佢做得好，讚下佢。你讚咗佢2次之後咧，你下次可以鬧翻啊嘛。即係點樣啊？抵消翻係咪？讚2次鬧1次咁樣係咪？咁啲人會覺得你公道啊！買2送1咁樣。唔係話一定讚2次鬧1次，係因為你有讚有鬧，啲人覺得你公道。咁啊係，唔係因為得個鬧。無理取鬧，人哋就覺得你係咪啊？無理取鬧，因為人生都係咁噶嘛。你譬如你佢做得好，你咪讚下佢咯。做咩唔讚得佢啫？讚得，即係好似狗仔咁啊！係啊，即係一定要氹下佢嘅，就唔可以咧一面倒係咁鬧衰狗咁樣。好啦，咁亦都咧有一則呢個咧就係特別消息啦。咁啊運輸署今日咧喺8月2號宣布啊，由於天文台咧已經取消咗呢個8號嘅烈風信號啊，咁啊位於呢個咧金鐘、長沙灣、觀塘、沙田嘅牌照事務處。公共車輛分組、過境服務分組、駕駛考試排期事務處、車輛檢驗中心，將於信號取消後2小時恢復辦公，明唔明白？明白，即係陸陸續續都恢復緊辦公啦。咁啊，另外都幫呢個咧就係咧醫管局咧有一個咧特別嘅消息啦。醫管局咧宣布，由於8號嘅強風信號咧現正取消啦。醫管局轄下嘅各普通門診科，包括夜間門診，包括呢一個咧專科門診，包括物理治療、職業治療、精神科日間醫院服務，將於未來2小時之內陸續恢復服務啊！吓，OK，咁一路咧都會恢復服務噶啦。好啦，今日多謝晒咧我哋1台、2台、3台嘅所有聽眾啦，唔嫌我咧即係阿卡啦，唔嫌啊行姐啦，唔嫌我哋3個核突啦衰嘢咧。咁聽日約定大家啦，哎呀，俾個面嚇 DBC One 啊，係咁多1台旗艦台嘅新豐收，10點到1點啊，繼續啦嚇，黐嚟聽下我哋呢個咧 DBC 即係咧嘅旗艦台1台啦，大家新豐收啦，約定大家聽日準時10點再見啊嘛，拜拜。